神秘之夜同大家見面啦！嗱，今日咧就神秘之夜同北上頻道咧就 crossover 嚇。crossover，你知唔知呢個開頭之前，其實我係就蝦碌咗嘅，係再嚟一次要嚇。咁啊，點解會同呢個北上頻道 crossover 咧？就因為阿傑斯喺度啦嚇。咁啊，阿傑斯嗱，其實就你近況如何啊？唔係，首先你好出奇咯，即係你揾我做神秘之夜，即係嗱呢一集一定係神秘之夜以嚟咧最低水平嗰集嚟㗎。首先講明先都唔係，我都唔知點解會揾我上嚟。咁啊，我近排點？近排咪成日喺大陸咯，少咗，唔係我都好勤力咁樣就翻嚟做節目啦。咁所以因為我成日即係我都唔想打攪你，因為知你好忙啊咁樣啦。咁托賴啦，仲係嗱咁啊，阿傑斯唔喺度嗰陣時候咧，我就可以，我就去呢個北上頻道嗰度。係今日我還債啦，要還債嘅，北上頻道嗰陣開頭我要還債。但係你呢個債真係唔易還咯，我其實真係唔知講乜啊，大佬。唔緊要嘅，唔緊要嘅。大家因為點解我哋以前咧私底下傾下偈嘅時候咧，你都即係同我哋講下啲即係特殊經驗啦。係。咁我覺得都好有趣嘅。係。咁所以今日個題目咧就叫撞鬼啊。講鬼故。撞鬼。係。OK。咁啊，阿傑斯嗱，即係如果譬如話唔講你自己啲第一手經驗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冇聽過人講啊？其實咧，嗱要咁講咧，喺我哋啲咁嘅年紀啲老人家咧，即係你冇翻3幾個鬼故生到場，你係唔掂㗎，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唔係而家嘅年代，你而家嘅年代咧就係你溝女咧就好容易㗎嘛，即係嗰條女3句唔埋，咁你就已經去咗爆房㗎啦，你仲講鬼故嗰條女就會話你喂，即係冇嘥時間啊，係咪先，大佬？即係咁男性化冇房㗎啦，即係你再講就即係咁樣。咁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咧，即係有兩樣嘢一定必做啊，即係我諗啊台長都係，即係譬如話你喂溝條女嘅時候，你首先啦就係我哋會去露營啊、宿營啊，係咪先去下旅行同你去先？係啦先。咁啊嗰個係成班人，因為你仲喺一個溝女嗰個過程啊。咁你係成班人一齊，咁當然啦，夜晚就會圍埋啦。咁你又要講下鬼故啦。咁或者甚至就係咁，你抱辣到你當兩個人嘅時候，咁你一定會就係帶佢睇一啲恐怖片啦，係咪？係驅魔人啊、嚇破膽啊、鬼驅人啊嗰啲必睇㗎啦，大佬係咪先？即係你唔係咁樣，你點？即係點出嚟行咧嚇？唔係點索牛嘅係咪先？咁所以鬼故咧，即係我哋呢啲年紀嘅人咧，即係必備嘅，即係實有3幾個。咁但係你話即係你話身邊，我反而我想探索一個現象，我唔知即係阿台長你有冇察覺就係話，即係你有冇發覺咧？中國咧喺呢幾廿年咧，即係嗰啲人即係喺中國其實好少鬼故喎，你發覺？即係你一講咧，就譬如你都要講翻嗰啲聊齋啊嗰啲，係講緊古代喎。但係你話現代人咧，中國咧，即係我成日翻大陸咁，你話 crossover 啊嘛，我發覺即係中國人其實好少講鬼故喎。又未必嗱，因為點解咧？就其實因為嗰個官方嘅媒體啊，官方都唔鼓勵呢樣嘢啦。而且喺某一啲時代咧，其實你講呢啲嘢咧，就根本係即係會有政治上嘅問題嘅。但係 subculture 一啲次文化咧，其實係有嘅。我諗就算係最鎮壓得最即係政治最保守嘅年代鎮壓最緊要係都有。只不過即係流傳係一啲即係未冇官方記錄啊，或者咩咁。咁唔同譬如話你喺美國咁，就算大報都有做㗎。紐約呢個 Times 我最近抄翻都有做。咁舉個例啦，譬如近年就更加多啦。近年如果即係啲次文化即係嗱，我舉個例，最衰係牛今日唔喺度。譬如有一啲，譬如就話喺桑拿揼把骨見鬼嗰啲都有，即係而且係邊講明係邊一間添㗎。係。咁我其實今日就幾唔好彩，佢唔喺度啦，因為佢其實佢都有啲嘅。咁但係頭先阿傑斯講嗰樣嘢咧，就即係我諗唔多唔少，亦都你嗰個講話有少少係正確嘅原因係咩咧？就係當你個社會準講嘅時候咧，就自然會好多呢啲古仔出嚟嘅，咁所以近年就會多咗。唔係我嘅睇法係咁樣，我睇法同你就唔係好同嘅，因為我以前我都有思考過呢個問題。但係我發嗱而家個社會，中國社會富裕咗咧，你就發覺唔係鬼神，係迷信嘅人就特別多。譬如話有好多人，好多內地嘅人中意學風水啦，咁啊，如果你話多到不得了啊，站睇一晚咩書影勁多啊！真係而家即係你只要話你自己係風水大師咧，好多朋友㗎。你發覺仲有啲紫微斗數嗰啲，咁但係咧，譬如講
講鬼咧，我仲有一個現象就係我覺得一個原因少講鬼故咧，即係中國係真係好少講鬼故，就係乜嘢咧？就譬如話好似我哋呢啲又係四五十歲嘅人咧，或者50-60歲嗰啲，佢經歷過哇大佬即係共產黨種種嗰啲咁嘅運動啊，喂有咩鬼故恐怖得過佢現實嗰個生活啊？嗰啲就屌你真係你講鬼喎！屌你大佬係咪先？佢自己嗰個生活已經夠晒恐怖，或者佢身邊嗰啲人嗰啲已經夠晒恐怖啦，佢使乜講鬼故啫？所以即係但即係我就好唔同啦。譬如我哋長大嘅嗰個年代，哇大佬啲鬼故勁多噶嘛。譬如你講嗰啲中文大學啊、香港大學啊，係咪先鬼屋啊，或者好鬼多。譬如話我哋細個讀書嗰時候走去啲所謂鬼屋又喺度探險。你去過嘛？我去過高街啦，高街即係真係夜晚幾條友走入去啦。仲有就係灣仔堅尼地道啊，我唔記得嗰等叫咩名，係一個爛屋嚟嘅，而家都仲喺度。嗰個夜晚好恐怖噶嘛，咁又係就咁咪帶埋啲女去咯，一定要帶埋啲女去㗎。唔係冇女你去嚟做咩啊？係咪先？喂大佬即係搏命啊，自己都驚㗎，但係你要死頂㗎嘛，即係嗰啲。咁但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就好多呢啲咯。係啊。不過我都係再補充一句啦，其實如果你努力啲去揾咧，即係無論鬼故或者即係迷信咧，就算喺50-60年代嘅中國係有嘅。咁個條件就係你即係好努力，同埋你睇啲蛛絲馬跡啦。即係佢梗係唔會講明係啦，但係你諗下佢係嘅嚇。即係舉個例啦，好簡單。如果講你迷信咁樣，咁有啲講毛澤東嘅野史都有講，佢睇過相咯。嗰個8341嗰個部隊點嚟就係睇上嚟個算命先生俾佢㗎嘛。明白嚇。咁所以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嘅鬼故咧，咁我哋遲啲會講嘅。咁呢個就要搜集資料先嚇。但係傑斯響度咧，因為其實佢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因為有第一手嘅資料啊，即係有啲嘢你自己親身經歷過。係啊，可以分享下嘅，即係即係將個柱交俾你嘅，即係我咁多年做咗咁多年網台節目，我都未講過嘅。咁但係即係可以講下自己有啲親身經歷咯。即係你問我，首先你問譬如話我自己信唔信有鬼神咧？咁即係我好平常心嘅，即係我覺得我有啲嘢我真係見過，我又解釋唔到，咁我啊覺得我都可以叫信嘅，咁啊即係可以講下我自己嘅鬼故啦。唔係，但係如果譬如你講之前咧，其實就即係你身邊嘅朋友本身有冇呢啲咁嘅即係嘢或者咩嘅？有，我有試過，即係譬如見到人撞邪啊嗰啲，我有見過，或者譬如我以前我有啲朋友係。玩一啲我自己都解釋唔到嘅嘢，但我即係我親眼見到咁啊，譬如嗰啲標童啊咁嗰啲咧，你即係見到嘅個時候，即係你冇見過，你又覺得話呢啲嘢好迷信嘅嘢，但你見過咧，你又好難去解釋。咁你舉個例啊，嗱，譬如啲標童咁，你見過啲咩？我見過，我以前我有個朋友好中意玩呢樣嘢嘅，咁然之後跟住佢又同我哋去分享，咁跟住就即係佢又得閒好得意嘅嗰條友仔，佢就成日話得閒見到你又話俾個天眼你啊，俾個天眼你開咗可以見到啲鬼咁，咁佢真係俾我，咁啊我見到啲乜嘢？就見到好多啲白色球體嘅影像咯，係真係又見到啊！你解釋唔到啊！我自己唔係，我想聽一成個過程嗱，即係你嗰陣時幾多歲到？16-17歲啦，即係嗰個人真係有思考㗎啦，即係冇人哋講乜。我亦都係從開頭唔信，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我亦到最後我唔係盡信，但係我有啲嘢我解釋唔到啦。譬如話即係你首先會睇住佢點樣表演俾你睇，佢咩揾阿二郎神上身啊，咁佢上咗身，即係我最深刻嘅印象就係譬如你知細個以前我哋玩碟仙啊，咁玩碟仙即係我諗好多我哋自己玩過晒㗎啦。咁你玩碟仙首先就係你一定會恭恭敬敬㗎嘛，你請咗嗰隻嘢上嚟，跟住你問好多問題，咁又要講唔該啊，又然之後又點請走佢，但係同佢玩咧就好唔同嘅喎，佢用嗰個另外嘅方式就係佢先請二郎神上身，跟住你見到佢就上咗身咧，咁佢坐喺度咧就佢就一隻手咧就同你玩碟仙啦，另外一隻手咧佢就喺度摸一隻狗嘅，即係所謂係單唔係㗎嘛，有啲係玩蛋，有啲係玩錢㗎嘛，係啦，咁然之後跟住咧佢咧就會請咗二郎神上身，然之後成個玩碟仙個過程咧就由二郎神去 take 呢個 lead 啦，咁我哋就擺隻手落去啦。咁咧佢就同我哋講嗱，你任何問題都可以問嘅，你甚至可以問你話喂，
嗰隻請咗上嚟嗰隻嘢點樣死啊咁樣，喂佢好順暢㗎喎，佢真係嗰個過程即係佢你發覺佢唔知係咪因為有二郎神喺度咁，所以佢一定要即係嗰隻鬼咧就要好服從嘅，咁即係好乖㗎，咁啊你問乜佢就答乜啦，甚至譬如話我哋有啲好曳嘅朋友咁樣，喂我如果揭開隻碟你會點啊咁樣，佢就會話千萬不要啊咁樣，即係佢會咁樣嘅，咁即係嗰啲好神怪啦，同埋就係譬如佢請咗上身之後咧，佢譬如話請孫悟空上身咁，哇佢真係佢唔識打功夫嘅，我哋去證實佢唔識打功夫，同埋佢一個好瘦削、好殘弱嘅。但係佢請佢上身咧，我曾經見過佢爸爸咧係某一個區嘅區議會議員嚟嘅，咁佢就喺佢個區議員辦事處咧，佢都係區議員辦事處咧，個樓底好矮嘅，一個角仔嚟嘅，佢可以喺入邊咧打關鬥，係咁打關鬥。正常人你係唔會傻到咁，佢又會頂頭啊，但係佢可以即係上咗身，佢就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咯。你講呢樣嘢，因為我以前都證實過嘅，就我哋其中一集啦，以前甚至即係就訪問過青山醫院嘅位精神科醫生啦，咁佢係見過啲病人嘅，咁佢都解釋唔到，佢話即係你一個好，即係你平時佢冇咩，因為嗰個 case 佢講俾我聽就係佢老婆要帶佢整山，因為佢請咗一個應該係孫悟空上身啊，跟住走唔到，咁喺佢個醫生嘅角度嚟講，佢唔會信呢樣嘢啦，但係當過一日之後，佢自己嗰樣嘢走咗之後，咁佢個人就完全正常翻。即係仲有好多有你講開就有你講開呢個佢我個朋友都有解釋過俾我聽嘅，即係佢就解釋咧，佢話咧普通人你就唔好亂咁請，因為咧佢話咧佢話咧每一個神咧嘅佢俾我解釋啦，我諗下先，即係咧佢就話咧每一個神咧其實咧係有一個正嘅身同埋一個邪嘅身嘅。佢話如果普通人你請錯咗咧，你請咗一個邪嘅身體，或者一個唔知乜嘢物體上咗佢身咧，你又好難請走佢，跟住然之後你就會走火入魔啊點嘅，即係佢都有解釋過呢樣嘢。咁同埋就係譬如話佢又成日會俾啲武器我哋啦，好似龍珠咁㗎，佢又會打機，佢話咩俾啲劍氣你啊，跟住咧你就會咁佢又話你可以發啲劍氣出嚟啊，即係殺咗啲鬼啊。咁同埋仲有一樣好神奇就係咩咧？佢就曾經試過又教過我哋咧，就係佢話可以將我哋個靈魂咧出竅嘅。咁佢有一排咧，佢就佢又講好誇張，佢就話我每晚咧就會飛嚟飛去咧，周圍去睇嘢嘅，周圍睇嘢。咁佢話咧，但係切記一樣嘢，就唔好走去裝人沖涼。你一裝人沖涼，你就翻唔翻去個身體嘅咁樣，即係唔好做壞事。咁然之後跟住咧，沖涼好壞咩？咁跟住咧，我哋唔知啊。咁但係我哋都話好好奇嘅，喂，不如教下我哋點樣離身啦，出竅啊。咁然之後佢教咗我哋一套口訣啦。我淨係記得最後一句就係急急如律令嘅啫，其他唔記得晒啦。咁佢就叫我，就叫我哋嗱，你練完眯埋眼好唔知點樣用心啊，點樣練完出嚟咧，你就會如果你有呢個智慧咧，有呢個 potential 咧，你就會出到竅。咁我真係試過，咁我就即係我哋每個嗰啲朋友仔咧，咁夜晚咪翻到屋企，夜晚等所有屋企人瞓晒覺，咁有張床度，我哋就開始練啦。咁咧嗰個感覺咧係你解釋唔到啊！你係好明顯咧，你練完之後咧，你發覺咧，你個感覺係乜嘢咧？就好似有一個波喺你由你個腳嗰度咧。轟一聲衝上嚟嘅，嗰個感覺咧係好似玩過山車咁嘅，我真係試過。但係咧，我每一咁咧，然之後咧，我就哇出啦！但係一去到個頭頂咧，係頂住咗出唔到嚟。係咁好彩。咁第二日咧，我就問翻佢就你冇呢個 potential 啊，所以你玩唔到。但係咧，我話我點解釋呢樣嘢咧？我真係覺得好神奇，每一次練完。都係一個咁嘅感覺㗎喎，唔知點解嘅。嗱呢樣嘢咧，我諗瞓覺就唔好做。如果日頭喺 office 開會都可以試下。唔係，千祈唔好做。即係你知嗰時係唔識死啊！你話如果即係你話喂 touch wood 佢真係原來呢樣嘢係堅嘅，你就出咗嚟。其實我哋忘記咗問佢喂，咁點樣翻去啊？喂，我哋冇問到嘅，其實最後係，所以其實真係一個即係攞命搏嘅，其實真係。唔係，但係譬如話講翻頭先你講嗰個即係碟仙嗰度咧，其實有咩道具啊？道具咪一張，以前我哋細個玩咧就睇先文具鋪有碟仙紙啊，以前有賣㗎，有得賣㗎，咁有晒所有啲中文字喺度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使用嘅，其實根本就唔使用嘅，你攞張報紙就得㗎啦。報紙咁啊，
仲有咧就唔知點解喎，有啲人攞英文報紙玩我香港大學嗰啲師兄咧嗰啲即係攞英文報紙，我成日同佢講，我話點解你嘅鬼點解你揾到啲鬼係識英文嘅大佬？係啊，我好鬼神怪。咁你好多時候兩種方法啦，一係你就揾文具鋪買啦，一係就揾報紙咁，然之後揾隻碟啦，揾隻碟你揾啲 side pen 就畫個箭嘴啦，咁然之後咪每人咧就伸隻手出嚟，咁啊唔係就首先通常就熄晒啲燈，點個蠟燭，咁然之後跟住咧圍住嗰張紙，咁啊每人攞隻手攞隻手指出嚟就掂住嗰個碟。咁你其實然之後就大家都會有經驗玩過嗰啲咧，就都會同嗰啲冇經驗講啦，你唔使撳住嗰隻碟㗎，你掂住佢得㗎，佢真係會喐。呢個係我諗玩過嘅人就知道，你係冇辦法解釋點解嗰隻碟係真係會喐㗎，仲會係跟住你嗰啲問題會喐㗎，嗰下先頂棍啊！咁同埋有啲就係唔係用碟㗎嘛，玩筆仙啦，銀仙啦，攞個1蚊大銀出嚟，你都可以玩一餐，蛋都得。係啊，你估而家啲人真係仲有冇玩呢啲嘢㗎咧？有，咁你譬如有啲前唔知，即係而家啲年青人啊，有。即係啲有次文化啦，但係譬如你間唔中你睇新聞，有啲玩下係精神失常嘅。係啊，咁嗰陣時嗰位醫生都話講啦，你如果你譬如話佢即係以佢自己嘅經驗咧，譬如有呢 case 嘅時候，好多時都有幾個比例係玩過呢啲嘢嘅。咁所以即係所謂鬼上身啊。係啦，possession 啦。咁但係我諗即係喺我角度嚟講，我就覺得係用一個科學嘅方法去諗啦，即係點解會係咁先？即係我哋唔好問其實有冇呢樣嘢，點解會出現一樣嘢？譬如話有冇啲自然嘅現象可以解釋呢樣嘢？咁你即係你有冇試過解釋？即係有冇想嘗試下諗下點樣解釋到咧？其實啫。我諗解釋咧就暫時我哋未揾到個好確實嘅理由，但係即係肯定即係幾有趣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原來係中西文化共通嘅咯。你頭先講碟仙嘅，譬如話喺美國啊，外國都有嘅。外國嗰啲佢唔係叫碟仙嘅，叫Ouija board。係啊，Ouija board 啦。有人賣㗎，直情又好似文具鋪咁嘅，你又而且有人係發明呢樣嘢。係咯，即係有個人佢即係我諗佢直情好似大富翁嗰啲咁樣啦，佢就做咗呢個。同埋你覺得嗰個流傳咧，唔係話咩亞洲傳去歐洲，唔係，係本身根本即係每一個國家其實都有啲相類似。唔係，如果你講得係即係普及啲去講咧，其實係鬼呢樣嘢咧，即係 spirit 呢樣嘢係人類文化嘅共通點嚟嘅。即係你行勻全世界嘅每一個文化都有呢樣嘢嘅。係啊，咁個問題即係表現個形式係點樣咯？同埋睇佢點解讀咯。咁如果你話頭先我哋即係你講嗰啲可能係即係譬如每個人如果佢將佢大家嗰個即係身體嘅接觸嘅時候，可能產生某一啲磁力啦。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好低層次嘅方法解釋，咁但係你解釋唔到點解？譬如頭先你講一樣嘢，你有個問題，點解佢會似乎俾到個答案你咧？咁樣係啊。嗱，咁問翻你頭先具體嗰個，即係你做嗰啲，譬如話你哋問過啲咩問題咧？俾咗啲咩答案你咧？問嘅問題就好 naive 嘅，通常都係問下第日個。唔係你冇問啲咁高層次問題，你唔好問中國嘅前途啊！唔會有冇問住？唔會一定係問第日個老婆靚唔靚啊？考唔考得入大學啊？即係嗰啲咁嘅問題同埋我諗好多人玩都會一定會問嘅問題就係。問下嗰隻嘢幾多歲？好多時都會問嘅，呢啲問題就每一次都會問。咁我譬如話，我試過有啲就係係好細嘅，細到係10歲樓下嘅，即係嗰隻嘢嚇。咁你又覺得哇好恐怖咯！即係你一定好好奇，會想知道究竟你請咗個乜嘢嘅翻嚟啊？咁嗰啲咁樣。咁同埋有積極唔積極嘅喎，即係有啲好鬼懶嘅喎，問3條問題我第一次啊，即係唔該你喐啦。唔該你答啦，即係就會大家會圍。嗰啲係咪叫懶鬼？係啲懶鬼啊！即係好似可能係牛定係嗰啲就係呢啲咁樣啊！咁即係嗰個過程係好過癮嘅。唔係，但係有冇啲問咗啲係可以驗證嘅咧？我又冇乜啊，冇乜諗唔到。唔係即係你只係準唔準啊嘛？係啦，冇驗證過，即係冇驗證過。我諗大家係會 enjoy 嗰個過程，最緊要佢喐啊，同埋最緊要佢有答嘢咯，即係嗰下咯。你驗證我就冇乜咯。咁玩完之後有咩後果咧？玩完我係試過，我都試過一次，即係鬼上身就係我試過有一個朋友，咁我哋就玩嗰啲銀仙啦，佢玩完之後就開始語無倫次咯，咁就又話自己佢冇兄弟姊妹，但係佢就又話我有個孖生細佬㗎，即係佢講埋好多嘢，完全無厘頭狗咁樣咯，咁嘅即係 last 咗大約
2-3個鐘頭到啦。咁我哋即係成班嗰時啲同學咁，大家又好驚啊咁樣咯。即係佢又後尾我哋嘅結論就係可能佢唔知係咪講緊一啲嗰隻嘢嘅嘢，或者佢前身嘅嘢咁樣咯，係啊，或者咁樣啦，或者一時間有少少精神問題嘅，即係好多解釋嘅，疏咗，一時間疏咗，因為譬如話有陣時有啲人佢嗰陣時個精神狀態恍惚咗咁樣，咁呢個有可能嘅，或者係催眠嘅作用啦。咁譬如一般嚟講咧，即係我估計過咗青春期其實就冇再掂呢啲嘢㗎啦。冇。咁但係你有冇啲朋友係即係一路 keep on 玩落去？朋友嗱，我唔好講我朋友啲啦，即係我諗我講下可以講下我自己親身有啲經歷啦。即係你又話譬如話。我試過一次幾接近鬼上身咧，就係其實我第一次咧就係試過就係大約我10歲到嘅，我10歲到咧就係我喺廣州，咁我就我先去東莞，因為我每一年咧我就要同媽媽咧就要翻去鄉下探屋企人啦。咁嗰年咧我就首先我應該咧就係喺東莞咧，如果用翻學術病理或者科學去講咧，我就係食錯嘢。咁我食錯嘢之後咧，我首先咧就又屙又嘔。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我落咗去廣州，咁因為嗰陣時係80年代，唔係未到80年代添啊！我10歲到應該係70年代尾啦。OK，咁然之後你知今時今日嗰啲醫學都好恐怖㗎啦，喺即係醫院咁即係你冇得醫㗎嘛，但係你少少嘢。咁我就喺廣州咧我淨係即係我開始就。又屙又嘔啊！咁跟住咧就我啲親戚又帶咗我去睇醫生啦。咁跟住我淨係知道成個過程，我就打咗好多針啦，不斷係咁打針。個記憶就自己模糊。模糊，完全模糊。咁然之後跟住咧，我自己就我就開始去到仲有一個咩狀態咧？就係一個完全半昏迷狀態。咁我自己咧就不斷就見到好多我見到我嘅死鬼阿公，見到我死鬼阿婆，見到好多。我平時見唔到嘅嘢，佢哋又話要帶我走啊，跟住咧又好多好似發夢咁嘅嘢，咁但係咧我又記得咧，我又會講翻俾我媽媽聽啊，即係當場啊，即係我話媽咪，我見到阿婆佢話叫我做啲乜啊，乜咁，咁佢哋已經覺得唔妥啊，咁我媽咪啦，我姨媽嗰啲又話即係當時喺廣州嘅好辛苦，因為1978、79年嘅時候，嗰陣時都咩文革揾法事翻嚟，即係做嘢揾唔到，咁後尾咧就點咧？就打長途電話落嚟香港，就話喂阿傑斯仔發生啲咁嘅事喎，隔空做，係啊，隔空做，真係隔空做啊！就叫我啲香港啲親戚隔空做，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我自己記，即係後尾我阿媽就又話，即係就不斷話翻俾我聽，我直情好似驅魔人咁嘅，我係瞓喺張床度咧，我阿媽陪住我瞓咧，我就可以突然間兜口兜面咧。對住佢係咁嘔啲嘢落去嗰塊面度啊！我嘔到我阿媽成面都係嘅。咁然之後我就喺嗰度折騰咗大約2-3日。咁後尾我阿媽決定唔掂啦，即係帶佢去打乜嘢針，打到咧後尾打到係點咧？打到我成個人咧係冇晒血管嘅。咁然之後跟住咧我就決定要翻嚟。咁我全個人係失禁嘅嗰陣時。咁我仲記得你之前搭翻嗰啲火車翻嚟，站停。嗰陣時2-3個鐘。唔係搭直通車啊！係搭2-3個鐘，係啊，嗰啲我搭過。我淨係記得咧，我係冇人夠膽坐喺我隔離嘅，喺架火車入邊，因為我係賴到成身臭晒嘅。咁我已經成個人軟晒，冇晒，冇乜感覺㗎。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後尾有啲嘢我媽講翻俾我聽，咁我就係唔使喺深圳咧就直過嘅。咁咧就我爸爸就唔知揾定架車啦，咁就車翻嚟香港醫院就揾翻我睇開個醫生。咁我醫生一見到我其實就講一樣嘢嘅啫，佢就話你遲一日送嚟咧就唔使醫㗎啦，因為然之後我淨係揾地方抽血咧都揾唔到，但佢喺個腳板底度揾一條血管嚟抽血。佢話你咩事？其實係接近霍亂。即係如果用曬天，呼霍亂菌係啦，但係我成個過程係點講？個狀態係好迷幻咯。即係我總之見到好多唔係現實嘅嘢咯。咁我諗唔知係咪就係所謂叫做好接近死亡？我諗係㗎啦，我諗係好得意嘅，係啊。
即係你嗰個係我第一次嘅經歷，係所謂叫 near death experience 啊。咁但係譬如頭先你講到嗰啲話有人要帶你走咁樣，咁我諗就係即係如果你用嗰啲靈魂學嘅睇法就話，可能你真係接近即係要去嗰個階段，係啊，咁但係掹咗翻轉頭啦，係咁如果你用一個正常啲嘅解釋咧，其實當其時你係食咗啲咩嘢咧？嗱，呢個解釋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可能你食咗啲菇。買水土不服啫，其實好簡單，因為嗰陣時，因為我哋城市人去咁譬如話嗰陣時係冇咩食嘅，喺東莞我每年翻去嘅就係最寶貴嘅嘢就係一隻雞蛋啦，咁同埋其實最容易出事嘅咧喺嗰個年代咧就係話，即係譬如啲香港人翻去好多人成日瀨嘢嘅，即係屙嘔肚痛嗰啲就係因為你嗰陣時係食井水㗎嘛。哦 ，OK，咁你受唔到啲井水咧，你咪好容易即刻即係瀨嘢。咁我唔知咧，因為好多雜質㗎嘛。係啊，咁即係。水土不服咯，其實咁所以就變咗就搞成係咁樣咯。咁頭先你講嗰個咧，即係話譬如話做法事或者兩邊醫，咁其實你估係邊一邊搞掂你，即係醫好你咧？我到最後就其實我好快 recover， 我就落翻嚟，其實就4-5日後啦，咁即係開始吊葡萄糖啊，俾翻所有啲營養啊，咁然之後跟住我就慢慢，我就喺醫院住咗幾個禮拜咯。其實我係嗰次我差唔多我人生第一次住醫院，咁然之後跟住就幾個禮拜，其實好快 recover 翻，咁就冇嗰時嗰個人又開始即係精神翻，咁我啲屋企人就開始同我講翻咯，佢話哇我媽係喊得好緊要嘅，即係佢真係以為我瓜得嗰隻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就佢就話咩即係走出個鬼門關啊，翻出去又要拜神啊，又成啊咁樣咯，因為發覺因為成個過程佢哋好清楚，佢哋即係每一日見到你喺度語無倫次，我係見到每一個人都語無倫次啊！即係我記得最初期嘅時候，我記得仲有一個好得意現象就係咩？我去到廣州嘅第一晚，咁其實我一開始唔係好舒服，咁但係咧我就同我啲表哥表姐喺度玩飛行棋。但係我就不斷喺度笑，我係同佢哋講喂，我真係笑到肚痛啊，係停唔到，不斷喺度笑。佢哋話你哋咪黐咗線啊你，即係我係唔知做乜嘢。咁我就同佢講我就開始講一啲好語無倫次嘅嘢，即係我話阿公阿婆幫下手啊，唔好再搞我笑啊咁樣，我係笑得好緊要咯，即係好得意咯，係有啲咁嘅現象咯。但係如果你譬如話另外一個解釋就會唔會當地有啲嘢咧？或者唔知啊，或者係咯，即係或者你話或者係喺東莞，即係你有咩店，即係黐到啲唔清唔楚嘅嘢啊，諸如此類。其實嗰陣時你喺東莞污糟嘢喺邊度住啊？我東莞嗰寮部咯。唔係，我意思話即係譬如話係翻祖屋住啊，定話祖屋其實係好，我以前我啲祖屋係好陰森恐怖㗎，係嘛？唔係你所有屋都陰森恐怖啊，大佬！即係你喺文革嗰個年代有冇燈？第一9點鐘唔係8點鐘都冇燈啊！係啊，係咪先？你唔恐怖啊？飲水又冇水，冇係啊！即係瞓嗰張床有蚊帳，俾落低個蚊帳，喂是但有條友行過，你都當佢係鬼啊！真係唔係講笑，大佬真係驚到啊！跟住夜晚係你唔，因為祖屋又大，因為我哋嗰啲係幾進屋嚟㗎嘛，咁你中間有天井咧，喂！你夜晚急尿，你真係唔敢落去，仲要落樓下，大佬我哋上樓瞓覺，你唔敢落翻樓下。我諗所以咪要有個痰罐咯。嗰陣時係咪仲係茅廁啊？唔係我屋企就有個廁所咯，咁廁所梗係唔係自動抽水馬桶啦，就係咪有個大甕缸你一入到去就要閉氣3分鐘，咁你喺度屙，一個唔好再跌咗落去。係啊，即係我媽就成日講，我阿媽本身都係廣州人，但係佢都頂唔順嗰啲鄉村生活，即係佢都話，每次翻去咧佢就話，哎呀真係唔好食咁多嘢，因為嚟緊幾日最好唔好有大便啦，即係你大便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㗎，唔食嘢可以唔大便，即係咁樣，即係當然啦，係咁諗啦，咁所以即係譬如話你嗰啲地方就一定恐怖咩？仲有譬如話，因為譬如話做庵堂啦，我唔知你細個庵堂咩？我屋企有庵堂㗎，咁我哋庵堂即係擺嗰啲骨灰嗰啲啊？擺啲歷代祖先啊嗰啲咁樣啦，咁同埋咧就庵堂有一樣嘢唔好嘅，庵堂咧就係咧好多時咧就係好多你啲好多你屋企嗰啲親戚啊啲咧同性嗰啲人咧，佢走去自殺咧都會走翻去自己個庵堂係咪？係啊，咁同埋仲有一個現象咧，就係譬如話你嗰啲老咗嘅老人家，即係你自己家族嗰啲老人家，佢老咗嗰最後嗰幾年咧，佢又會喺庵堂住㗎嘛。咁所以咧，庵堂係零舍即係晚嘅。即係如果我哋聽我鄉下嗰啲鬼故，通常都係庵堂發生嘅，因為譬如話以前嗰啲人咧，譬如話
中國即係嗰個年代嗰啲人好多人自殺咧，就唔係為情啊，為乜嘢，或者生意失敗啊，係咩咧？係健康有問題啊，或者甚至譬如有啲有癌症啦，你因為你個醫太痛啊，你醫生又冇人醫你啊，你即係得鬼閒醫你咩？咁你變咗佢頂唔順，咁佢咪走去庵堂吊頸啊咁嗰啲，咁所以即係庵堂又係一個好恐怖嘅地方嚟。但係你就隔離就係啦，附近啦，咁我哋細個其實我哋都會有去庵堂，譬如話仲有我啲即係我喺東莞長大嗰啲表哥表姐，我哋好中意帶我哋去庵堂玩啊，即係玩下捉伊人、卜哩哩啊，咁嗰啲卜下你又可能卜多個人出嚟，卜少人出嚟嗰啲咁樣，嗰啲咁樣咯。但係你自己喺呢個之前，其實你都對呢樣嘢冇乜諗過，冇乜冇嘅。但係咧，即係我仲有啲嘢就好神怪嘅，使唔使唞一陣先講？抑或而家講埋？冇乜，梗係唞一陣間先講。而家逼走咗，係 OK。翻嚟神秘之夜第二節啦，今日咧就請阿傑斯仔上嚟啦，講到法啦。咁啊，今日嘅題目咧就撞鬼啊，咁就以阿傑斯嘅個人嘅第一手經驗，又變咗撞鬼啦個題目。咁就係撞鬼啦。嗱，喂，頭先你即係第一節嗰陣時咧有一樣嘢漏問咗你嘅，就係咧，你講到嗰個即係上身嗰度咧，請嗰啲即係神仙上身嗰度咧。譬如話佢俾個天眼你咧，嗰個過程係點做法嘅？佢俾個天眼我，其實就係佢先上身咯，即係我個朋友，我唔記得上邊個啦，即係佢通常上咗來來去嗰幾個啦，譬如話濟公啦，孫悟空啦，呢個如來佛祖都有，一般係㗎啦，二郎神咁是但揀一個啦，我唔記得佢揀邊個，咁佢上咗身之後咧，咁我哋咪好似門徒咁樣咯，即係跪喺佢面前，跟住咧佢就攞隻手咧就擘大個手掌揞住喺呢個額頭，跟住咧佢就然之後咧佢輕輕掃開，咁然之後完咗呢個過程咧，咁佢就話你有去天眼㗎啦，咁然之後你開個天眼又係要背一啲曲。唔知乜嘢曲嚟嘅，CODE 曲，咁然之後跟住練完之後咧，你就眯埋眼啦，然之後咧就將兩邊咧你就兩隻手咧，你就會做一個好似 V 字咁嘅手勢，然之後就將你嗰兩個 V 字嘅手勢咧，就擺喺你個額頭嗰度，跟住一抹咁，然之後咧就會開抹開，咁然之後抹開個額頭，咁跟住咧，其實你就感覺上就好似睇到啲嘢，咁係真係會嘅。因為我嗰次咧就試過就喺某一個商場，即係夜晚啊，咁咧就冇乜人行嘅時候，就見到個商場入邊咧就好多白光喺度飄嚟飄去。即係話球體嚟㗎，唔係好過癮，唔係淨係嗰個時候嘅，你開完之後就嗰一排都睇到好多嘢㗎。係啊，然之後咪好過癮咯！你覺得跟住你每一次咪成日周圍去到又翻到屋企又睇，點解去到戲院又睇咁啊？真係好過癮！咁然之後佢就仲話咧就話嗱，我俾啲劍氣你，你見到嗰啲球體，你其實可以打佢啊咁樣。咁但係呢個係原始 online game 係啦，直情係一個 online game 嚟㗎。咁然之後跟住，但係我就成日打唔中嘅，即係因為佢係直情好似龍珠咁嘅，即係你又要飛啲劍氣出嚟。咁但係我就成日打唔中，因為你見到嗰啲球體係會飄㗎，有啲飄得好快嘅，同埋有大細嘅，咁你點樣解釋咧？我完全解釋唔到咯。係啊。咁但係喺嗰個時候有冇見過鬼？我有見，其實我試過幾次啦，即係我有我就好得意啊，因為咧就我細個睇相咧就話我有對鳳眼啊，咁我對眼咧就係又係即係唔應該生喺男人身上，呢個女人。咁同埋咧，即係如果你話你有一兩，我見過幾次啦，即係所謂真係第三類接觸啦，咁然之後跟住可以講少少嘅，即係譬如話我諗最近嗰次係點咧，就係。又講翻，即係我從細到大咧，我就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咧，就係我每朝有時瞓醒覺咧，我就會喺我身度咧就有一啲好似俾指甲搲嘅一啲痕嘅，即係譬如3-2條咁樣，咁通常咧。咩喺我身體任何部位都會出現嘅，譬如好多時就會心口啊、背脊啊、手啊，甚至面嘅。咁咧，我係由小學我已經發現有呢個現象嘅。咁我係知道有人搲我嘅。但係會唔會係你自己發夢？冇錯啦，好多人都問我呢個問題。咁但係咧，我全屋嘅人咧都知㗎。咁同埋咧都相信唔係我自己搲，因為點解咧？我由細到大到依家，我都有一個壞習慣，就係我咬手指嘅。即係如果台長睇到我嘅手指係冇得搲嘅，因為我啲手指係剪圖形嘅。
係咬嘅，我而家都係咬嘅。OK，我啲咬手指踢呢，淨係可以幫人收甲嘅，好高招嘅。咁然之後跟住咧，我細細個知道咧，我起身就會有人咁樣搲嘅。我甚至有時咧，佢嗰個狀態係點咧？就係搲咗嗰啲痕咧，有時係結咗焦嘅，一起身已經結咗焦嘅。有時咧，直情係仲有血喺度嘅。咁我就朝頭早我好得意，我就成日就會一起身一見到啲痕咧，我就會對住塊鏡，我同塊鏡講話：喂，大佬搲還搲啊！唔好搲我塊面啊！大佬我真係要翻學㗎，真係好麻煩啊！大佬你如果搲一塊面好似巴面殺星咁唔掂㗎嘛。咁我去到咧就大約係。我諗係11、12歲到啦，咁我嗰年咧就有一年咧又係同東莞有關啦，咁咧我就因為我屋企家族好大嘅，咁啊咁我哋就有一次咧就貪得意，即係我有個堂阿哥好大嘅，大過我好多嘅堂阿哥，佢就話：喂，我識一個術士喎，即係所以中國以前都有呢啲嘅。咁佢就佢好鬼準㗎，咁啊不如喂趁今次啱啱拜山咁多人翻嚟咁齊整，不如揾佢翻嚟啊！揾佢幫手睇下我哋即係同大家上下啦咁樣。咁嗰個人呢之神奇就係乜嘢咧？佢係冇手冇腳嘅。咁然之後跟住咧，佢就我哋要請佢嚟咧，抬佢嚟咧就揾架摩托車。就當佢好似叫貨物咁樣咧，就揾條即係以前好落後冇揾條繩綁住佢喺後邊。嗰陣時係改革開放進行嘅未？我嘅上不如1978年之後咧，都冇幾多年。鄧小平上咗台嘅時候咯，即係仍然好落後啊！啱啱唔係實際上嗰陣未解封嘅，未解封啊，正係非常落後，啲人又唔敢講嘢啊，即係乜嘢一齊，仍然係非常之落後嘅一個中國啦。咁啊好啦，請咗佢嚟，咁我哋嗰日咧就喺個祖屋度啊，哇！即係畢生難忘嗰時，佢真係準到咧，即係簡單，即係唔詳細過程唔講啦，即係佢同我哋逐個每一個人睇，然之後咧，佢通常佢嗰個手法咧，就佢先講咗，譬如話見到梁錦祥，佢就講咗你以前嗰啲嘢先，你等你準到咧，你 O 晒嘴嘅，佢真係唔知點解準到不得了，係佢攞咗你嗰個認受性先，然之後佢先再同你 predict 個 future，佢就有一個咁嘅方法，同埋咧佢就有個助手就幫佢。佢都有用龜背啊，紮嗰啲銀仔啊，嗰啲叫咩啊？易卜就係易卜啦，即係我諗佢用呢個方法。火珠林法係啊，即係我啲我唔識啦。咁然之後跟住咧就，總之咧就嗰個咁咧就我哋就每一個親戚就排隊俾佢睇，有啲直情咧俾佢搞到咧喊嘅，即係因為哇，即係講到嗰個點解你準得咁緊要嘅？佢直情可以，然之後我最記得佢同我有一個親戚講，佢話你都仲係得幾年命，嗰個人好健康嘅，仲係咁坦白。咁你話死唔死啊？你俾佢批咗有幾年命？咁總之我哋排到後邊嗰啲咧，即係唔想俾佢睇嘅已經。咁去到我咧就好過癮啦，佢就點咧？佢一見到我咧，佢就成個人佢就好緊張啊！個精神狀態好緊張。咁跟住咧，佢就話我前世對唔住兩個女人。咁佢話咧，你呢個細路可能過唔到今年。佢就叫我阿媽擺低一套，我嚇到我阿媽又係呆咗咁滯，跟住然之後咧就佢叫我擺低一套睡衣俾佢作法。咁你當然啦，你如果今時今日你聽到啲咁嘅嘢，就真係兜頭幫佢啦！呢啲咁啊，又喺度呃神變鬼。但係嗰陣時係好innocent噶嘛，即係大佬80年代啱買冇人呃你，買最緊要一樣嘢，佢又冇叫你擺低嚿錢。係啦，嗰陣時大家都冇錢，真係淨係叫你喺度睡。而家你係諗佢，話如果我有即係100幾廿億咁，係咪佢想分翻啲咧？係啦，佢係冇其他意圖，就係叫你擺低嚿錢㗎，唔知又同你做個天羅地網啊，點咁佢就叫我咧就嗰年佢就唔好去宿營，唔好去露營，唔好去游水。佢話會你游水就有人會拉你落去啊咁樣咁所以我跟住打後嗰剩翻嗰個光景都冇呢個喎，好迷茫啊，就驚自己會死啦。又然之後跟住咧呢度唔敢去，嗰度又唔敢去啦。咁咧咁後尾咧我都托賴就平平安安就過咗嗰年。咁啊聽咁然之後事後就話佢幫我做咗法，咁然之後解決咗件事啦。咁如是者又過咗幾年之後咧，17、8歲啦，我終於真係咧就俾我見到佢講嗰個我前世對唔住嗰兩個女人咁少嘅，係啊，兩個啫，唔係好多。咁咧嗱，我見嗰個過程又係好有趣啊！我見過嗰兩個女人2次，咁咧有一次咧就係咁嘅，第一次咧就係咧。我嗰幾年仍然仲有好多手指肯搲我㗎。咁我如果係咁嚟，就你翻嚟咪解釋就係
係嗰兩個女人咯，即係我一路咁，因為有件咁嘅事，咁所以我聯想起係啊，我話我真係成日都有啲人有啲手指肯搲我嘅，咁我唔知點解搲我啦，咁我其實跟住嗰幾年間唔中就有㗎啦，其實有時好多，日日都有咁滯㗎，咁我嗰啲手指痕後尾我點拆解咧？我就試過我有先講跳到廿零歲啦，咁我就有個朋友咧，佢就喺跑馬地拜佛啊嗰啲，咁我同佢講呢件事，咁佢就帶咗我去，咁帶咗去見一個法師啊、貧僧啊啲即係嗰啲和尚咁嘅嘢嘅，咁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就叫我佢話你可唔可以念佛啊？我唔得啊！我話呢啲咁嘅嘢我做唔到啊！咁佢話你可唔可以食齋？我唔得啊！我點可以食齋，大佬？咁跟住佢話咁樣啦，你最後唔好食3樣嘢。佢問我有冇食，佢話問我有冇食牛，我話梗係有食牛啦。有冇食羊？我話梗係有食羊啦。有冇食狗？我當然都有食狗啦。你3樣嘢都唔好食，戒晒佢咁樣。咁我話咁我試下做唔做到啦。咁我後尾我真係做咗嘅，我就有5年冇食牛㗎。咁後尾我冇食牛冇食牛羊狗呢3樣嘢啦。咁跟住然之後嗰幾年咧就打後就真係又唔係完全冇，但係都仍然隔就少好多啦，少咗好多嗰啲搲痕。咁講翻我17、18歲嗰時，我就第一次見到嗰兩個女人就點見咧？我就有一次咧就係同我老婆未結婚嘅，即係我而家嘅老婆。咁嗰時我哋拍緊拖啦，咁跟住就去應該18、19歲都唔係17、18歲。咁跟住咧就去大嶼山宿營，就當然係溝女啦。咁去大嶼山嗰間叫咩酒店啊？你記唔記得？長洲有間窩域噶嘛？大嶼山有間叫乜鬼啊？我都唔記得，有間酒店嘅，1000零一間嘅啫。咁跟住咪因為同我女朋友去，咁當然梗係唔係住村屋啦，唔係住度假村啦。咁好好地揾間酒店住啦。熱天嚟嘅暑假時間，咁第一晚咁當然我梗係同我老婆瞓埋張床啦嚇。咁跟住夜晚做完晒應該做嘅嘢之後，咁瞓着覺啦。瞓着覺咧，我開始咧就迷迷惘惘咧，就見到兩個女人，一個咧就坐喺我隔離嚇，坐喺我床邊隔離。另外一個咧就仲過癮，就企喺張床上面，企喺我上邊啊，直情企咗我上邊。咁佢咧一人咧就拉住我一隻手即係就 L 字形咁拉住我一隻手。咁然之後就好開心咁掹我。嗱，我見到嗰兩個女人個感覺就好得意。我見到嗰兩個女人咧，我係非常之親切嘅。我講唔出點解咁親切。未見過，但係我未見過兩個女人。有一個女人個樣咧，我係好記得。嗰個女人咧就好似 Annie Lennox 嘅，好似條 rap。我所以我後尾咧，我每次一聽條 rap 嚟咧，我就可能嗰個真係 Annie Lennox 噴頭嚟嘅喎，短頭髮噴頭，成個 Annie Lennox 年青時候代嗰個樣咁樣，但唔係鬼妹嚟㗎，香港人嚟，唔係中國人嚟嘅，嘅中國人物體嚟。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兩個人就掹住我，一人掹住我隻手。我自己記得咧，我就揾佢隻腳咧，開始我驚啦，即係親切完個感覺，我就開始驚。跟住我就揾佢，我隻腳咧就係夾住我老婆咁我就然之後，我就記得其中個女人就同我講，我唔記得邊個女人就同我講，佢就講嗰句説話，佢話：你唔好掹住佢啊！你掹住佢，我掹埋佢落去㗎。咁佢就咁同我講嗰句説話。咁我哋就大搏鬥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跟住我醒咗，我老婆就開始問我：佢話你搞乜嘢啊？佢話我就喺度做緊嗰個動作，跟住然之後咧就喺度掙扎緊。咁我話：喂，你見唔到咩？我話：喂，有兩個女人打係咁掹住我，點啊？咁我哇好 Q 驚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話：喂，唔得，快啲同我攞啲棉胎嚟！我好凍啊！嗰陣時係8、9月熱天啊，但係我好凍得好緊要。跟住咧。嗰晚咧，咁然之後咧就好似做大戲咁啦。我老婆就走出去就話：喂，人攞棉胎喎！哇，喂，大佬大件事邊度有棉胎俾？好辛苦就揾到2張。咁我就真係嬲住張棉胎去到天光。咁然之後第二日咪走咯。咁我就翻到嚟我就發燒發咗好多日。咁然之後如是者又過咗一段時間咧，我就第二次我又見到，咁第二次我又見到又有一啲咁嘅經歷。就嗰次咧就喺我自己屋企，又係夜晚瞓緊覺嘅時候，咁咧我就見到其中一個女人，一個啫，就唔係兩個啦，就嗰個 Annie Lennox 嗰個就冇出現，先咪走咗去唱歌。咁然之後咧，另外嗰個女人咧就成晚咧就喺我床邊，佢咧就用一種好又係好親切、好溫馨嘅眼神就望住我，佢仲笑住，但係佢做緊一樣乜嘢咧？佢成晚就喺度咧刮我㗎，一巴
一巴兩邊咁樣刮，係咁刮，但係咧我係冇反抗，同埋我係覺得刮得好過癮嘅，咁我就成晚係咁俾佢刮，咁嗰個感覺就係即係半夢半醒咁樣嘅，咁然之後總之如是者刮咗成晚，我第二朝起身咧。我嗰個頭咧係爆咗咁滯嘅，我要翻學，但我翻唔到學，完全翻唔到學。我話我後尾我同我媽講唔得，今日一定要告假。我話我尋晚俾人刮啊咁樣，我媽你咩俾人刮啊？咁我咪講俾佢聽咯。咁咪又佢又唔知又走去揾人打齋啊乜嘢嗰啲咁嘅嘢。咁我就見過，即係有兩次就之後我冇再見過嗰兩個女人。咁你有冇試圖去用一啲方法去揾翻呢兩個人嘅身份？冇揾翻，即係我淨係到最後結論就係我相信嗰個11、12歲嘅時候，我見過嗰個術士佢講嘅嘢啦。咁就話我前世對唔住兩個女人啦。咁但係點對唔住我冇再深究過，因為喂我用咩方法去揾翻個古仔出嚟，即係冇得揾噶嘛，大佬發生喺咩年代又唔知乜嘢都唔知。唔係咁佢着咩衫先？時裝嘅，如果唔係即係先唔好千祈唔好清楚啊！唔係好清楚，真係唔記得着咩衫啦。嗰個冇留意，但係我印象中就唔係古裝，即係時裝嚟嘅，即係唔係民國年代啦，即係我諗都即係起碼60、70年代或者啦，係啊。咁但係我就冇揾翻，咁因為最後都冇再見過嗰兩個人咯。未必係前世嘅。咁係咩咧？我諗可能幻覺嚟嘅，幻覺嚟嘅，即係。我諗你又未必咁快，你下個結論係咩嘢咯？咁因為我諗如果你前世咁話簡單嚟，你今年咁多歲，咁衰翻前咁多歲，梗係一定有個時代嘅差距噶嘛。咁聽你講法就係嗰個年代人唔係咁多剪短頭髮嘅。咁所以即係大家可以再係啊，咪大家有啲網友去聽完之後幫我睇下有冇答案可以俾到我咯。係咯，我就冇諗過啦。咁即係我就有啲即係譬如話。你話10零歲嘅時候，我見好多呢啲嘅，即係我仲有一次又係仲有一次好誇張嘅，你想唔想聽先？我梗係啦，即係有一次又好誇張，嗰次咧就好記得嘅嗰年人15歲，點解咁記得？因為係我中3，即係又係拍拖，咁啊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婆，係同以前一個女朋友啦。咁因為我就係讀聖 Joseph 嘅。咁咧就有一日咧，咁我呢個女朋友佢都係讀某一間名校啦，女校啦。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喂，我呢個禮拜6咧要去喇沙嗰邊開 party 喎。咁咪好喂，大家即係喺細個嘅時候，你聽到啲咁嘅嘢咧，好大件事嘅，因為好想租記仔，你走去喇沙開 party，跟住佢同我講嘅目的就係你9點鐘嚟接我。喂，大佬，我點可以企喺喇沙門口走去接你啊？即係陶君行而家嗰間學校。喂，大佬，真係會俾人打㗎嘛？因為我唔使着校服都認得大家，聞到陣味都知道大家係讀邊間學校啊嘛。咁但係冇辦法啦，都要去啦。咁啊嗰晚我好死唔死就咁樣嘅。我星期6晚，咁我咧就約咗佢9點鐘喺門口，喺喇沙門口等。咁我已經同佢講話嗱，你行過嚟對面馬路啊。我唔會企正喺門口嘅。咁我好死唔死咧，就搭車過九龍，早咗15分鐘。咁啊，喂，我冇辦法係身為一個租記仔係冇辦法企喺嗰度企15分鐘㗎。咁我就喺對面我就諗啦，我行下一陣先啦。咁咧夜晚好僻靜嘅，你知道大家如果有去過喇沙。咁咧跟住咧我就決定行啦。咁我因為我又唔係好識九龍嗰啲路，咁總之我個 plan 就係咁樣嘅，就係因為佢對面咧就有一笪佢就有一等類似住宅咁嘅大廈。咁我諗住咧圍住嗰度行一個圈散下步，咁大約咪應該夠15分鐘啦。咁我決定係咁做啦。咁我就行啦。好啦，直線一行出去咧，其實就係出牛津道嘅。我唔知即係你會唔會清楚？咁我就出到牛津道口，咁嗰度就有。其實老實講，嗰頭好鬼靜嘅，係好靜啊，即係靜得好緊要嘅嘢。而家都靜，即係有啲網友如果聽完，你可以沿住嗰條路線睇下有冇呢個經歷啦。就點咧？呢個經歷真係好過癮嘅。就係我行咗出去牛津道，我就首先咧，即係未轉第一個彎，其實係一個4方形嚟嘅咋。咁咧，我行咗出去牛津道，未轉第一個彎，我就碰到一個人，嗰個人咧就係好怪嘅。嗰個人就咩？佢係着住唐裝衫褲、大膊帽嘅，係真嘅。然之後咧，白眉毛白鬚嘅。咁跟住佢就問我一樣嘢，佢就話請問你牛津道喺邊度啊？咁我就話，因為好清楚就見，我直情就喺個路，因為有個牛津道嘅路牌，咁我就呢度咪牛津道咯。咁佢話唔該你啊，咁樣即係老人家咁嘅聲。跟住然之後咧，佢同我咧就係反方向行咗去嘅，好清楚睇到佢咧，佢就同我反方向行咗去另一個方向啦。我唔知係咪向油麻地嗰邊方向，因為點啦。總之就非常之即
清楚係反方向行，咁然之後我不以為意啦，跟住我咪繼續我嗰個四方形兜咗個亂嘅行法咯。好啦，咁個四方形咧就轉咗彎之後就係牛津道馬路啦，再喺嗰度咧好短咧就再轉一個彎咧就入翻去嗰等住宅，哇嗰條路就正啦，嗰條路咧就係我唔知而家係咪就嗰時去咧就好多人喺度學車嘅，咁然之後。過咗嗰段好多人學車嗰段路咧，然之後再入少少咧就有條窄巷，嗰條窄巷咧係冇分支路嘅嚇，我就唔知而家係咪啦。咁然之後就有幾間街燈啦，哇好鬼死靜，即係有啲陰森恐怖啊！咁就出事啦，我竟然見翻嗰個伯伯咧。佢喺我迎面行過嚟喎，哇！我已經覺得好神奇啊，大佬冇可能嘅，完全係因為我明明見到佢反方向離開咗，但係佢喺我前面行過嚟，佢又咁咧嗱。千真萬確，我講大話就乜都得。佢又問我咩？佢問我和合石喺邊度？哇！我已經知道，哇！我驚到，跟住我就點答佢咧？我就同佢講：喂，我話我真係唔知和合石喺邊度。我話我住香港啊，我話跑馬地墳場喺邊我就知。哇！跟住講咁多嘢仲唔係，我淨係講咗呢句，跟住佢就你知嘅。喂，佢話我蕩失咗路啊，因為你帶我翻去啦咁樣。咁仲有，然之後跟住咧嗱。仲有一樣仲神奇，佢咧一路講緊呢啲哀求嘅説話嘅時候咧，佢係嘗試掂我㗎，但係我總之我記得有一下咧，佢係隻手咧 pass through 我隻手嘅，佢係想捉住我隻手，但係佢係 pass through 我隻手嘅，係真嘅。咁跟住我乜都唔知啊，乜都唔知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掉頭行啦，因為我已經唔知道嗰個四方形係咪我預期中咁樣識行路，我唔知再行落去會點。老虎係唔好搞咁多嘢，我就掉頭就係啦，就掉頭行翻轉頭咯。我一路行咧，唔係我後尾我就再見唔到佢，但我真係驚得好緊要，即係譬如我嗰陣時已經食煙嘅15歲，咁啊哇！即刻攞支煙出嚟，我攞支煙出嚟啊！但係之後攞個打火機火機，然之後咧都未點到支煙，個打火機跌埋落地，唔撚執啦，嘭聲係咁就走翻轉頭，咁然之後跟住咪，然之後我都好盡責嘅，話過要接條女就要接條女，9點鐘就企咗喺度，條女見到我就點解成頭大汗啊？哇！我撞鬼啊頭先，乜講翻成個過程俾你聽，咁跟住咧我又如是者嗰幾日咧我又病咗大輪咯，咁然之後咧就仲神奇就係咩？我嗰時我冇咩鬼節嘅觀念嘅，咁嗰次咧其實咧我媽後尾就話俾我聽，係啊。嗰幾日咪就係鬼節之後咯，唔知咩過咗一日半日咯，咁可能嗰隻嘢嗰個阿伯佢真係蕩失咗路啊，佢真係要需要人帶佢翻。我仲答得佢好應棍嘅，咁我最後一句同佢講：你搭的士啦咁樣，咁咪走咗去咯，就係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呢個就即係唔同頭先你提他啦，因為頭先你都有好多解釋，譬如話你病或者你瞓覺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就係。即係光天化日啦，即係雖然夜晚9點鐘到咯，即係唔係深夜添，唔係深夜啊，即係個精神狀態其實都係好日頭嘅，仲係係啊，係嘛，係啊，咁即係我細個嗰時就會成日會見到呢啲咁嘅嘢咯，咁但係過咗嗰個年份之後就慢慢呢啲冇啊，人大咗之後咧就冇，同埋見咗之後我其實就我自己個處理就係我真係好平常心嘅，即係我又唔會話走去因為見到咁多嘢走去信佛啊。或者神怪怪啊咁，但係即係我會中意去睇下呢啲嘢，我覺得幾有趣嘅咁同埋然之後都有思考下，即係譬如話你問我喂我信唔信有咁，我覺得我見過，我冇辦法唔信，我只係咁答你，我係咪真係信唔知，但我冇辦法唔信。咁然之後跟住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就係其實有都好啊，咁起碼我見過之後，第日我或者我到我死咗嗰陣時，咁我起碼我知道我有第二個世界係會去到嘅，仲存在緊嘅，咁唔錯啊！如果係咁，不過你講你係陰森啲，咁有啲未必咁陰森㗎嘛。例如咧咁有啲你問你呢個又好得意，因為我最近亦都即係點解會觸發今日同你講呢個話題，因為我睇緊本書咧就即係啱今年先出啦，叫 Unbelievable，咁係嗰個一個叫 Stacey Horn 嘅作者寫嘅。佢書尾咧就講一樣嘢，就話佢喺好細嗰陣時候咧，就即係已經佢冇呢個 concept 㗎，即係等於你好細嗰陣時你病嗰時咁樣，幾歲嗰陣時，咁佢就去咗佢屋企附近，即係佢中意周圍走啊，咁佢阿媽即係冇管得咁實啦，咁佢去個地方。咁佢嗰度咧就見到個老婆婆，即係好老噶啦，咁同埋有間狗，就佢自己住，咁有啲貓，
咁嗰日佢去到咧，咁佢就同佢即係寒暄咗幾句啦。咁佢個老婆婆咧請佢食咗啲曲奇餅咁樣。咁佢過一排咧，咁佢又去翻個地方，咁佢好清楚係嗰個地方嚟嘅。係。咁但係去翻到嗰時候咧，間屋已經係爛晒嘅。即係好多年冇住過嘅。咁佢問隔離嗰個，即係好短時間再翻返去。係啦。咁佢問隔離嗰個屋主，佢話呢間屋冇人喎。咁多年冇人住喎。咁好 movie 喎呢個，亦都好經典嗰類嘅。係佢係好似你咁講嘅，認識呢樣嘢係真嘅，即係佢係好肯定佢見嗰個人。係。亦都有嗰啲貓，佢亦都食嗰啲曲奇。係。咁但係翻去之後，佢以後永遠都揾唔翻呢個人。係。我其實我以前我都仲有你講呢個咧，其實我聯想起其實我以前我有諗過。有個解釋咯，即係譬如話呢個其實就比較 scientific 啲啦，就譬如話因為而家科技進步咗咧，你發覺譬如話我哋而家開始解釋到咩叫精神分裂啦，即係譬如話嗰時咪睇嗰套戲嘅，你應該都記得攞奧斯卡金像獎，即係講嗰個真人真事，講嗰個攞諾貝爾數學獎嗰個，佢咪長期話俾人聽，我未睇過佢。傳記睇個傳記嘅咁佢又話俾人聽咧，佢就算佢 even 佢攞緊諾貝爾獎都見到㗎，即係佢嗰個咧就佢後尾就你用科學嘅就 define 咧就係話佢係精神分裂咯。咁但係後尾因為佢強啊，因為佢讀過好多書，佢受過教育，佢後尾佢知道原來自己見緊嗰啲嘢係人哋見唔到嘅咁然之後佢慢慢去用一個即係自我反省嘅方法，咁佢走去佢搞掂咗自己。但係有啲人你過唔到嗰關，咁然之後，譬如話以前咁，你咪話你見到一個人咁樣成日同啲唔知咩物體喺度講嘢咁你就以為佢係撞鬼，咁但係其實可能同我哋而家講嘅精神分裂係有啲。冇你講關嘅。你講呢樣嘢咧，因為當年我哋即係頭先我同你講過做嗰個節目嗰時，我哋都問過位醫生啦。個問題點樣嗱？如果譬如話好似你講 John Nash 咁，佢 consistent 嘅，即係佢一路都見，咁你梗係話佢有病啦。係。大家講緊啲話，你平時一個好正常嘅人，咪突然間見到啊嘛。係啊。咁係咪你可以用一個精神病嘅解釋咧？咁嗰條友突然間疏咗，咁佢突然間疏咗之後，突然間好翻。咁即係呢個係好難去。係啊。即係用頭先個方法去解釋，咁所以嗰位醫生都話，即係睇佢嚟講係覺得係你即係暫時我哋真係諗唔到一個解釋方法咯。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牽涉好大嘅問題，就話喂係咪你見親呢啲嘢就話你係黐線咧？正等頭先你講個精神分裂，咁我肯定話唔係啦。因為好多譬如我識得正常嘅人，頭先你講嘅譬如嗰啲 case，咁我哋冇咁誇張啦。咁但係呢個係我一個好細個嘅同學話我聽，佢喺露營見過。佢見好簡單就係，即係見一個長頭髮嘅女人，着白色衫，就坐喺佢身邊，就咁簡單嘅啫。咁呢啲，咁佢完全佢又冇動機去呃我啦，或者咩咁你好簡單就係佢真係見到嗰啲嘢。咁但係佢見到嗰啲嘢嘅原因係咩嘢咧？咁呢個就大家可以拗啦。係啦。突然間你譬如話你個腦入邊啲即係神經你即係啲分泌啊各樣嘢有出咗一啲變化咧咁樣。咁呢個有可能嘅，因為譬如。有啲人做過電腦嘅即係做一啲腦嘅實驗啦。譬如話佢開咗你個腦，佢會電你邊一 part，咁你跟住會見到啲咩？譬如舉個例，你會見到隻蝴蝶，咁你真係揾隻手想捉佢嘅，咁呢個係即係有少少 matrix 嘅 feel 咧，就係話知道，即係你嗰個 sensor 如果控制到嘅話，其實你真係會以為你見到啲真嘢㗎嘛，咁但係 in fact 唔係啊嘛，係嘛？咁所以頭先嗰啲譬如話你講嗰啲就你可以用嗰個方法去解釋咯，咁呢個唔代表話你即係譬如精神上有咩？我覺得因為太普遍啦，即係我講話我都周不時都聽到呢啲嘢。係呢啲唔係我哋啲凡夫俗子可以解釋到，都唔需要 worry 係嘛？即係你冇咩又唔做冇咩，即係我覺得你見到其實你可以比較平常心咯。係啦，即係你當係一啲都幾有趣嘅經歷啊咁樣咁有時咁同埋我頭先揸住我嗰兩個古仔，即係喺打後嗰10年溝好多女㗎，你知唔知？係啊，即係一講完啲女就哇覺得你好似耶穌咁樣啊，大佬。咁所以其實幾好㗎呢個係。咁啊頭先嗱，我即係今日咧唔做下件事仔啦，咁啊其實佢肯定即係要揾到佢去做咧，其實已經係好即係麻煩佢㗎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做兩次失禮。咁但係頭先你第一節講到尾嗰時，即係喺東莞之後，其實你有冇嘢補充嘅？都冇乜嘅。譬如你話，即係如果你話我記得你話問嗰啲朋友啊，咁譬如話
嘅大陸啦，即係大陸就其實就有少少嘅鬼故咧，咁啊其實以前我哋都會聽好多，譬如好出名嘅就會喺啲酒店咯。係呢個好經典嘅又係上嗱呢個有朋友阿超人係啊，上海嗰度呢啲真係多到呢啲就好多啊！咁我有冇我就冇親身經歷過，咁但係即係譬如聽就聽好多啦。譬如話即係上海就一定係和平飯店，係啦係啦，百樂門。喂，上海點解嗰個地板係斜嘅好似啊？邊個地板先？樓下我唔記得，你話斜我唔係好諗得到，但係佢有啲位咧，你係好 Q 驚㗎，真係，因為咧佢有啲樓梯咧上到去咧係有道門，係有道。以前你覺得佢道門，但係而家唔係門，係掘頭路嚟㗎。然之後嗰條路喺條即係好似死路咁樣，即係佢有好多呢啲咁嘅位啦。同埋就係冇辦法啦，你一入到去成個通30年代咁樣，即係會驚咁。同埋我就好多朋友喺上，即係以前喺度住咧，就成日又話。即係冇啊！夜晚聽到怪聲啦，見有人敲門冇人應啦，仲有又話唔知去即係出完去翻到嚟嗰間房咧，又會多對女人鞋啊嗰啲咁樣，即係問個 bellboy 又唔係佢啊咁啊，即係嗰啲仲係嗰啲繡花鞋喎。咁仲有譬如話，如果廣州啦，廣州譬如中國大酒店啦，中國大酒店咧就仲勁。我記得嗰陣時就唔知咩我唔記得咩8樓800幾號房。千祈唔好去住啊！即係嗰度就零舍勁啊！咁即係好多呢啲咯。即係嗰陣時，譬如即係通常翻大陸就啲酒店都好多呢啲咁嘅嘢。冇嘅，你即係正頭先我講啦，即係鬼故一定唔係冇嘅。即係你知個問題，大家準唔準流傳嘅啫。係咁我諗，尤其是即係酒店咧，就有聽過有啲前輩講咧，就佢哋有啲親人咧，就因為佢嗰個用俗語講嘅陰陽眼，即係佢去到好多時都見到㗎啦。即係行勻世界各地咧，有啲某啲酒店係有真係有，即係佢哋會見到呢啲嘢嚇。係咁，所以我諗亦都即係唔好俾太多心理壓力自己。係啊，係啊，你同埋見到嘅時候咧，唔使太驚嘅。其實即係我自己嘅經歷就係，即係大家友善啲咧，乜嘢大家都撞到咁樣咪得咯。係冇乜所謂。係啊，今日好高興啊，傑斯仔啦。咁其實我知你咧仲收埋好多嘅，即係你溝女嗰啲咧就未用晒嘅，因為我聽你講，我知道你仲有啲㗎。咁但係嗰啲咧就留翻下次，留翻再有應急嘅時候。我估啊幾圖唔喺度先啦，應急嗰啲應急用嘅。咁所以今日咧就即係神秘之夜就歷史性嘅做兩節嘅咁但係都好精彩啊 ！OK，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好，拜拜。手指肯搲我嘅，咁我唔知點解搲我啦。咁我其實跟住嗰幾年間唔中就有㗎啦，多唔係其實有時好多嘅，日日都有咁滯㗎。咁我嗰啲手指肯後尾我點拆解咧？我就試過我有先講跳到20零歲啦。咁我就有個朋友咧，佢就喺跑馬地拜佛啊嗰啲，咁我同佢講呢件事，咁佢就帶咗我去，咁帶咗去見一個法師啊、貧僧啊啲即係嗰啲和尚咁嘅嘢㗎，咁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就叫我佢話你可唔可以念佛啊？我唔得啊！我話呢啲咁嘅嘢我做唔到啊！咁佢話你可唔可以食齋？我唔得啊！我點可以食齋，大佬？咁跟住佢話咁樣啦，你最後唔好食3樣嘢。佢問我有冇食，佢話問我有冇食牛，我話梗係有食牛啦。有冇食羊？我話梗係有食羊啦。有冇食狗？我當然都有食狗啦。你3樣嘢都唔好食，戒晒佢咁樣。咁我話咁我試下做唔做到啦。咁我後尾我真係做咗嘅，我就有5年冇食牛㗎。咁後尾我冇食牛冇食牛羊狗呢3樣嘢啦。咁跟住然之後嗰幾年咧就打後就真係又唔係完全冇，但係都仍然夾就少好多啦，少咗好多嗰啲搲痕。咁講翻我17、18歲嗰時候，我就第一次見到嗰兩個女人就點見咧？我就有一次咧就係同我老婆未結婚嘅，即係我而家嘅老婆。咁嗰時我哋拍緊拖啦，咁跟住就去應該18、19歲都唔係17、18歲。咁跟住咧就去大嶼山宿營，就當然係溝女啦。咁去大嶼山嗰間叫咩酒店啊？你記唔記得？長洲有間窩域噶嘛？大嶼山有間叫乜鬼啊？我都唔記得，有間酒店嘅，1000零一間嘅啫。咁跟住咪因為同我女朋友去，咁當然梗係唔係住村屋啦，唔係住度假村啦。咁好好地揾間酒店住啦。熱天嚟嘅暑假時間，咁第一晚啦，咁當然我梗係同我老婆瞓埋一張床啦嚇。咁跟住夜晚做完晒應該做嘅嘢之後，咁瞓着覺啦。瞓着覺咧，我開始咧就迷迷惘惘咧，就見到兩個女人，一個咧就坐喺我隔離
然坐喺我床邊隔離，另外一個咧就仲過癮，就企喺張床上面，企喺我上邊啊，直情企咗我上邊。咁佢咧一人咧就拉住我一隻手，即係就 L 字形咁拉住我一隻手。咁然之後就好開心咁掹我。嗱，我見到嗰兩個女人個感覺就好得意。我見到嗰兩個女人咧，我係非常之親切嘅。我唔講唔出點解咁親切。未見過，但係我未見過兩個女人。有一個女人個樣咧，我係好記得。嗰個女人咧就好似 Annie Lennox 我所以佢頭尾咧，我每次一聽叫 Remix 咧，我就係可能嗰個真係 Annie Lennox 噴頭嚟嘅喎，短頭髮噴頭，成個 Annie Lennox 年青時候代嗰個樣咁樣，但唔係鬼妹嚟㗎，香港人嚟，唔係中國人嚟嘅，OK，中國人物體嚟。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兩個人就掹住我，一人掹住我隻手。我自己記得咧，我就揾佢隻腳咧，開始我驚啦，即係親切完個感覺，我就開始驚。跟住我就揾佢，我隻腳咧就係夾住我老婆咁我就然之後，我就記得其中個女人就同我講，我唔記得邊個女人就同我講，佢就講嗰句説話，佢話：你唔好掹住佢啊！你掹住佢，我掹埋佢落去㗎。咁佢就咁同我講句説話。咁我哋就大搏鬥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跟住我醒咗，我老婆就開始問我，佢話你搞乜嘢啊？佢話我就喺度做緊嗰個動作，跟住然之後咧就喺度掙扎緊。咁我話：哇喂，你見唔到咩？我話喂，有兩個女人打係咁掹住我，點啊？咁我哇好 Q 驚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話：喂，唔得，快啲同我攞啲棉胎嚟！我好凍啊！嗰陣時係8、9月熱天啊，但係我好凍得好緊要。跟住咧。嗰晚咧，咁我然之後咧就好似做大戲咁啦。我老婆就走出去就話：喂人攞棉胎喎！哇，喂大佬大件事，邊度有棉胎俾？好辛苦就揾到2張。咁我就真係嬲住咗棉胎去到天光。咁然之後第二日咪走咯。咁我就翻到嚟我就發燒發咗好多日。咁然之後如是者又過咗一段時間咧，我就第二次我又見到，咁第二次我又見到又有一啲咁嘅經歷。就嗰次咧就喺我自己屋企，又係夜晚瞓緊覺嘅時候，咁咧我就見到其中一個女人，一個啫，就唔係兩個啦，就嗰個 Annie Lennox 嗰個就冇出現，就走咗去唱歌。咁然之後咧，另外嗰個女人咧就成晚咧就喺我床邊，佢咧就用一種好又係好親切、好溫馨嘅眼神就望住我，佢仲笑住，但係佢做緊一樣咩嘢咧？佢成晚就喺度咧刮我㗎，一巴兩邊咁樣刮，係咁刮，但係咧我係冇反抗，同埋我係覺得刮得好過癮嘅，咁我就成晚係咁俾佢刮，咁嗰個感覺就係即係半夢半醒咁樣嘅，咁然之後總之如是者刮咗成晚，我第二朝起身咧，我嗰個頭咧係爆咗咁滯嘅，我要翻學，但我翻唔到學，完全翻唔到學。我話我咩？我同我媽講唔得，今日一定要告假。我話我尋晚俾人刮啊咁樣。我媽你咩俾人刮啊？咁我咪講俾佢聽咯。咁咪又係又佢又唔知又走去揾人打齋啊乜嘢嗰啲咁嘅嘢。咁我就見過，即係有2次就之後我冇再見過嗰兩個女人。咁你有冇試圖去用一啲方法去揾翻呢兩個人嘅身份？冇揾翻，即係我淨係到最後結論就係我相信嗰個11、12歲嘅時候，我見過嗰個術士佢講嘅嘢啦。咁就話我前世對唔住兩個女人啦。咁但係點對唔住我冇再深究過，因為喂我用咩方法去揾翻個古仔出嚟，即係冇得揾噶嘛，大佬發生喺咩年代又唔知乜嘢都唔知。唔係咁佢着咩衫先？時裝嘅，如果冇記錯，即係千祈唔好清楚啊！唔係好清楚，真係唔記得着咩衫啦。嗰個冇留意，但係我印象中就唔係古裝，即係時裝唔係，因為唔係民國年代啦，即係我諗都即係起碼60、70年代或者啦，係啊。咁但係我就冇揾翻，咁因為最後都冇再見過嗰兩個人咯。未必係前世嘅，未必係前世嘅。咁係咩咧？我諗可能幻覺嚟嘅，幻覺嚟嘅，即係。我諗你又未必咁快，你下個結論係咩嘢咯？咁因為我諗如果你前世咁話簡單嚟，你今年咁多歲，咁歲翻前咁多歲，梗係一定有個時代嘅差距噶嘛。咁聽你講法就係嗰個年代人唔係咁多剪短頭髮嘅。咁所以即係大家可以再係啊，咪大家由啲網友去聽完之後幫我睇下有冇答案可以俾到我咯。係咯，我就冇諗過啦。咁即係我就有啲即係譬如話。你話10零歲嘅時候，我見好多呢啲嘅，即係我仲有一次又係仲有一次好誇張嘅，你想唔想聽先？我梗係啦，即係有一次又好誇張，嗰次咧就好記得嘅嗰年就15歲，點解咁記得？因為係我中3，即係又係拍拖，咁啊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婆，係同以前一個女朋友啦。咁因為
我就係讀聖 Joseph 嘅。咁咧就有一日咧，咁我呢個女朋友佢都係讀某一間名校啦，女校啦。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喂，我呢個禮拜六咧要去喇沙嗰邊開 party 喎。咁咪好喂，但係即係喺細個嘅時候，你聽到啲咁嘅嘢咧，好大件事嘅，因為哇，身為租記仔，你走去喇沙開 party， 跟住佢同我講嘅目的就係你9點鐘嚟接我。喂，大佬，我點可以企喺喇沙門口走去接你啊？即係陶君行而家嗰間學校。喂，大佬，真係會俾人打㗎嘛？因為我唔使着校服都認得大家，聞到陣味都知道大家係讀邊間學校啊嘛。咁但係冇辦法啦，都要去啦。咁啊嗰晚我好死唔死就咁樣嘅。我星期六晚，咁我咧就約咗佢9點鐘喺門口，喺喇沙門口等。咁我已經同佢講話嗱，你行過嚟對面馬路啊。我唔會企正喺門口嘅。咁我好死唔死咧就搭車過九龍，早咗15分鐘。咁啊喂，我冇辦法係身為一個租記仔係冇辦法企喺嗰度企15分鐘㗎。咁我就喺對面馬，我就諗啦，我行下一陣先啦。咁咧夜晚好僻靜嘅，你知道大家如果有去過喇沙。咁咧跟住咧我就決定行啦。咁因為我唔係好識九龍嗰啲路。咁總之我個 plan 就係咁樣嘅，就係因為佢對面咧就有一笪佢就有一等類似住宅咁嘅大廈。咁我諗住咧圍住嗰度行一個圈，散下步，咁大約咪應該夠15分鐘啦。咁我決定係咁做啦。咁我就行啦。好啦，直線一行出去咧，其實就係出牛津道嘅。我唔知即係你會唔會清楚？咁我就出到牛津道口，咁嗰度就有。其實老實講，嗰頭好鬼靜嘅，係好靜啊，即係靜得好緊要嘅夜晚。係啊，即係有啲網友如果聽完，你可以沿住嗰條路線睇下有冇呢個經歷啦。就點咧？呢個經歷真係好過癮嘅。就係我行咗出去牛津道，我就首先咧，即係未轉第一個彎，其實係一個4方形嚟嘅咋。咁咧，我行咗出去牛津道，未轉第一個彎，我就碰到一個人，嗰個人咧就係好怪嘅。嗰個人就咩？佢係着住唐裝衫褲、大膊帽嘅，係真嘅。然之後咧，白眉毛白須嘅。咁跟住佢就問我一樣嘢，佢就話請問你牛津道喺邊度啊？咁我就話，因為好清楚就見，我直情就喺個路，因為有個牛津道嘅路牌，咁我就呢度咪牛津道咯。咁佢話唔該你啊，咁樣即係。神秘之夜同大家見面啦！嗱，今日咧就神秘之夜同北上頻道咧就 crossover 嚇。crossover，你知唔知呢個開頭之前，其實我係就蝦碌咗嘅，係再嚟一次要嚇。咁啊，點解會同呢個北上頻道 crossover 咧？就因為阿傑斯喺度啦嚇。咁啊，阿傑斯嗱，其實就你近況如何啊？唔係，首先你好出奇咯，即係你揾我做神秘之夜，即係嗱呢一集一定係神秘之夜以嚟咧最低水平嗰集嚟㗎。首先講明先啦。都唔係，我都唔知點解會揾我上嚟。咁我近排咪成日喺大陸咯，少咗，唔係我都好勤力咁樣就翻嚟做節目啦。咁所以因為我成日即係我都唔想打攪你，因為知你好忙啊咁樣啦。咁托賴啦，仲係嗱咁啊，阿傑斯唔喺度嗰陣時候咧，我就可以，我就去呢個北上頻道嗰度。今日我還債啦，要還債啊！北上頻道嗰就開頭我要還債。但係你呢個債真係唔易還咯，我其實真係唔知講乜啊，大佬。唔緊要嘅，唔緊要嘅。大家因為點解我哋以前咧私底下傾下偈嘅時候咧，你都即係同我哋講下啲即係特殊經驗啦。咁我覺得都好有趣嘅。咁所以今日個題目就叫撞鬼啊！講鬼故，撞鬼。OK。咁啊，阿傑斯嗱，即係如果譬如話唔講你自己啲第一手經驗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冇聽過人講啊？其實咧，嗱要咁講咧，喺我哋啲咁嘅年紀啲老人家咧，即係你冇翻3幾個鬼故生到場，你係唔掂㗎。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唔係而家嘅年代，你而家嘅年代咧就係你溝女咧就好容易㗎嘛，即係嗰條女3句唔埋，咁你就已經去咗爆房㗎啦。你仲講鬼故，嗰條女就會話你喂，即係冇嘥時間啊，係咪先，大佬？即係咁男性化冇房㗎啦，即係你再講就即係咁樣。咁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咧，即係有兩樣嘢一定必做啊！即係我諗啊，台長都係，即係譬如話你喂溝條女嘅時候，你首先啦就係我哋會去露營啊、宿營啊，係咪先去下旅行同你去先？係啦先。咁啊，嗰個係成班人，因為你仲係一個溝女嗰個過程啊。咁你係成班人一齊，咁當然啦，夜晚就會圍埋啦。咁你又要講下鬼故啦。咁或者甚至就係咁，你抱辣到你當兩個人嘅時候，咁你一定會就係帶佢睇一啲恐怖片啦，係咪？係驅魔人啊、嚇破膽啊、鬼驅人啊嗰啲必睇㗎啦，大佬係咪先？即係你唔係咁樣，你點出嚟行
行咧唔係點索油啫，係咪先？咁所以鬼故咧，即係我哋呢啲年紀嘅人咧，即係必備嘅，即係實有3幾個。咁但係你話即係你話身邊，我反而我想探索一個現象，我唔知即係阿台長你有冇察覺就係話，即係你有冇發覺咧？中國咧喺呢幾廿年咧，即係嗰啲人即係喺中國其實好少鬼故喎，你發覺？即係你一講咧，就譬如你都要講翻嗰啲聊齋啊嗰啲，係講緊古代喎。但係你話現代人咧，中國咧，即係我成日翻大陸咁，你話 crossover 啊嘛，我發覺即係中國人其實好少講鬼故喎。又未必嗱，因為點解咧？就其實因為嗰個官方嘅媒體啊，官方都唔鼓勵呢樣嘢啦。而且喺某一啲時代咧，其實你講呢啲嘢咧，就根本係即係會有政治上嘅問題嘅。但係 subculture 一啲次文化咧，其實係有嘅。我諗就算係最鎮壓得最即係政治最保守嘅年代，鎮壓最緊要係都有。只不過即係流傳係一啲即係未冇官方記錄啊，或者咩咁。咁唔同譬如話你喺美國咁，就算大報都有做㗎。紐約呢個 Times 我最近抄翻都有做。咁舉個例啦，譬如近年就更加多啦。近年如果即係啲次文化，即係嗱我舉個例，最衰係牛今日唔響度。譬如有一啲，譬如就話喺桑拿揼把骨見鬼嘅呢啲都有，即係而且係偏講明係邊一間添㗎。係。咁我其實今日就幾唔好彩，佢唔喺度啦，因為佢其實佢都有啲嘅。咁但係頭先阿子講嗰樣嘢咧，就即係我諗唔多唔少，亦都你嗰個講話有少少係正確嘅原因係咩咧？就係當你個社會準講嘅時候咧，就自然會好多呢啲古仔出嚟嘅，咁所以近年就會多咗。唔係我嘅睇法係咁樣，我睇法同你就唔係好同嘅，因為我以前我都有思考過呢個問題。但係我發嗱而家個社會，中國社會富裕咗咧，你就發覺唔係鬼神，係迷信嘅人就特別多。譬如話有好多人，好多內地嘅人中意學風水啦，咁啊，如果你話多到不得了啊，站睇一晚咩書影勁多啊！真係而家，即係你只要話你自己係風水大師咧，好多朋友㗎。你發覺仲有啲紫微斗數嗰啲，咁但係咧，譬如講鬼咧，我仲有一個現象就我覺得一個原因少講鬼故咧，即係中國係真係好少講鬼故，就係乜嘢咧？就譬如話好似我哋呢啲又係40-50歲嘅人咧，或者50-60歲嗰啲，佢經歷過哇大佬即係共產黨種種嗰啲咁嘅運動啊，喂有咩鬼故恐怖得過佢現實嗰個生活？嗰啲就屌你真係你講鬼喎！屌你大佬係咪先？佢自己嗰個生活已經夠晒恐怖，或者佢身邊嗰啲人嗰啲已經夠晒恐怖啦，佢使乜講鬼故啫？所以即係但係即係我就好唔同啦。譬如我哋長大嘅嗰個年代，哇大佬啲鬼故勁多噶嘛。譬如你講嗰啲中文大學啊、香港大學啊，係咪先鬼屋啊，或者好鬼多。譬如話我哋細個讀書嗰時候走去啲所謂鬼屋又喺度探，你去過嘛？我去過高街啦，高街即係真係夜晚幾條友走入去啦。仲有就係灣仔堅尼地道啊，我唔記得嗰等叫咩名，係一個爛屋嚟嘅，而家都仲喺度。嗰個夜晚好恐怖噶嘛，咁又咁帶埋啲女去咯，一定要帶埋啲女去㗎。唔係冇女你去嚟做咩啊？係咪先？喂大佬即係搏命啊，自己都驚㗎，但係你要死頂㗎嘛，即係嗰啲。咁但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就好多呢啲咯。係啊。不過我都係再補充一句啦，其實如果你努力啲去揾咧，即係無論鬼故或者即係迷信咧，就算喺50-60年代嘅中國係有嘅。咁個條件就係你即係好努力，同埋你睇啲蛛絲馬跡啦。即係佢梗係唔會講明係啦，但係你諗下會係嘅嚇。即係舉個例啦，好簡單。如果講你迷信咁樣，咁有啲講毛澤東嘅野史都有講，佢睇過相咯。嗰個8341嗰個部隊點嚟就係睇相嚟個最明先生俾佢㗎嘛。明白嚇。咁所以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嘅鬼故咧，咁我哋遲都會講嘅。咁呢個就要搜集資料先嚇。但係傑斯響度咧，因為其實佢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因為有第一手嘅資料啊，即係有啲嘢你自己親身經歷過。係啊，可以分享下嘅，即係即係我將個柱交俾你嘅，即係我咁多年做咗咁多年網台節目，我都未講過嘅。咁但係即係可以講下自己有啲親身經歷咯。即係你問我，首先你問譬如話我自己信唔信有鬼神咧？咁即係我好平常心嘅，即係我覺得我有啲嘢我真係見過，我又解釋唔到，咁我啊覺得我都可以叫信嘅，咁啊即係可以講下我自己嘅鬼故啦。唔係，但係如果譬如你講之前咧，其實就即係你身邊嘅朋友本身有冇呢啲咁嘅即係嘢或者咩嘅？有，我有試過，即係譬如見到人撞邪啊嗰啲，我有見過，或者譬如我以前我有啲朋友係。
玩一啲我自己都解釋唔到嘅嘢，但我即係我親眼見到咁啊，譬如嗰啲標童啊咁嗰啲咧，你即係見到嘅個時候，即係你冇見過，你又覺得話呢啲嘢好迷信嘅嘢，但你見過咧，你又好難去解釋。咁你舉個例啊，嗱，譬如啲標童咁，你見過啲咩？我見過，我以前我就有個朋友好中意玩呢樣嘢嘅，咁然之後跟住佢又同我哋去分享，咁跟住就即係佢又得閒好得意嘅嗰條友仔，佢就成日話得閒見到你又話俾個天眼你啊，俾個天眼你開咗可以見到啲鬼咁，咁佢真係俾我，咁啊見到我係見到啲乜嘢？就見到好多啲白色球體嘅影像咯，係真係又見到啊！你解釋唔到喎，我自己。唔係，我想聽成個過程嗱，即係你嗰陣時幾多歲度？16、17歲啦，即係嗰個人都係有思考㗎啦，即係冇人哋講乜。我亦都係從開頭唔信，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我亦到最後我唔係盡信，但係我有啲嘢我解釋唔到啦。譬如話即係你首先會睇住佢點樣表演俾你睇，佢咩揾阿二郎神上身啊，咁佢上咗身，即係我最深刻嘅印象就係譬如你知細個以前我哋玩碟仙啊，咁玩碟仙即係我諗好多我哋自己玩過晒㗎啦。咁你玩碟仙首先就係你一定會恭恭敬敬㗎嘛，你請咗嗰隻嘢上嚟，跟住你問好多問題，咁又要講唔該啊，又然之後又點請走佢，但係同佢玩咧就好唔同嘅喎，佢用嗰個另外嘅方式就係佢先請二郎神上身，跟住你見到佢就上咗身咧，咁佢坐喺度咧就佢就一隻手咧就同你玩碟仙啦，另外一隻手咧佢就喺度摸一隻狗嘅，即係所謂其他唔係㗎嘛，有啲係玩蛋，有啲係玩錢㗎嘛，係啦，咁然之後跟住咧佢咧就會請咗二郎神上身，然之後成個玩碟仙個過程咧就由二郎神去 take 呢個 lead 啦，咁我哋就擺隻手落去啦。咁咧佢就同我哋講啊，嗱，你任何問題都可以問嘅，你甚至可以問你話喂，嗰隻請咗上嚟嗰隻嘢點樣死啊咁樣？喂，佢好順暢嘅喎，佢真係嗰個過程，即係佢你發覺佢即係成班嗰時啲同學咁，大家又好驚啊咁樣咯，即係佢又後尾我哋嘅結論就係可能佢唔知係咪講緊一啲嗰隻嘢嘅嘢，或者佢前身嘅嘢咁樣咯，係啊，或者咁樣啦，或者一時間有少少精神問題嘅，即係好多解釋嘅，疏咗啊，一陣間疏咗，因為譬如話有陣時有啲人佢嗰陣時個精神狀態恍惚咗咁樣，咁呢個有可能嘅，或者係催眠嘅作用啦。咁譬如一般嚟講咧，即係我估計過咗青春期就其實就冇再掂呢啲嘢㗎啦。冇。咁但係你有冇啲朋友係即係一路 keep on 玩落去？朋友嗱，我唔好講我朋友啲啊，即係我講下可以講下我自己親身有啲經歷啦。即係你又話譬如話我試過一次幾接近鬼上身咧，就係其實我第一次咧就係試過就係大約我10歲到嘅，我10歲到咧就係我喺廣州，咁我就我先去東莞，因為我每一年咧我就要同媽媽咧就要翻去鄉下探屋企人啦。咁嗰年咧我就首先我應該咧就係喺東莞咧，如果用翻學術病理或者科學去講咧，我就係食錯嘢。咁我食錯嘢之後咧，我首先咧就又屙又嘔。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我落咗去廣州。咁因為嗰陣時係80年代，唔係未到80年代添啊。我10歲到應該係70年代尾啦。OK。咁然之後你知今時今日嗰啲醫學都好恐怖㗎啦，喺即係醫院咁即係你冇得醫㗎嘛，但係少少嘢。咁我就喺廣州咧我淨係即係我開始就又屙又嘔啊！咁跟住咧就我啲親戚又帶咗我去睇醫生啦。咁跟住我淨係知道成個過程，我就打咗好多針啦，不斷係咁打針。個記憶就有少少模糊。模糊，完全模糊。咁然之後跟住咧，我自己就我就開始去到仲有一個咩狀態咧？就係一個完全半昏迷狀態。咁我自己咧就不斷就見到好多我見到我嘅死鬼阿公，見到我死鬼阿婆，見到好多我平時見唔到嘅嘢，佢哋又話要帶我走啊，跟住咧又好多好似發夢咁嘅嘢，咁但係咧我又記得咧，我又會講翻俾我媽媽聽啊，即係當場啊，即係我話媽咪，我見到阿婆佢話叫我做啲乜啊，乜咁，咁佢哋已經覺得唔妥啊，咁我媽咪啦，我姨媽嗰啲又話即係當時喺廣州嘅好辛苦，因為1978、79年嘅時候，嗰陣時都咩文革法事翻嚟，即係做嘢揾唔到，咁後尾咧就點咧？就打長途電話落嚟香港，就話喂阿傑斯仔，
發生啲咁嘅事喎，隔空做，係啊，隔空做，真係隔空做啊！就叫我啲香港啲親戚隔空做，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我自己記，即係後尾我阿媽就又話，即係就不斷話翻俾我聽，我直情好似驅魔人咁嘅，我係瞓喺張床度咧，我阿媽陪住我瞓咧，我就可以突然間兜口兜面咧。對住佢係咁嘔啲嘢落去嗰塊面度啊！我嘔到我阿媽成面都係嘅。咁然之後我就喺嗰度折騰咗大約2-3日。咁後尾我阿媽決定唔掂啦，即係帶佢去打乜嘢針，打到咧後尾打到係點咧？打到我成個人咧係冇晒血管嘅。咁然之後跟住咧我就決定要翻嚟。咁我全個人係失禁嘅嗰陣時。咁我仲記得你之前搭翻嗰啲火車翻嚟，站停。嗰陣時2-3個鐘。唔係搭直通車啊！係搭2-3個鐘，係啊，嗰啲嗰年我搭過。我淨係記得咧，我係冇人夠膽坐喺我隔離嘅，喺架火車入邊，因為我係賴到成身臭晒嘅。咁我已經成個人軟晒，冇晒，冇乜感覺㗎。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後尾有啲嘢我媽講翻俾我聽，咁我就係唔使喺深圳咧就直過嘅。咁咧就我爸爸就唔知揾定架車啦，咁就車翻嚟香港醫院就揾翻我睇開個醫生。咁我醫生一見到我其實就講一樣嘢嘅啫，佢就話你遲一日送嚟咧就唔使醫㗎啦，因為然之後我淨係揾地方抽血咧都揾唔到，但佢喺個腳板底度揾一條血管嚟抽血。佢話你咩事？其實係接近霍亂。即係如果用scientific，呼霍亂菌係啦，但係我成個過程係點講，個狀態係好迷幻咯。即係我總之見到好多唔係現實嘅嘢咯。咁我諗唔知係咪就係所謂叫做好接近死亡？我諗係㗎啦，我諗係好得意嘅，係啊。即係你嗰個係我第一次嘅經歷，係所謂叫 near death experience 啊。咁但係譬如頭先你講到啲話有人要帶你走咁樣，咁我諗就係。即係如果你用嗰啲靈魂學嘅睇法就話，可能你真係接近即係要去嗰個階段，係啊，咁但係掹咗翻轉頭啦，係咁如果你用一個正常啲嘅解釋咧，其實當其時你係食咗啲咩嘢咧？嗱呢個解釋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可能你食咗啲菇。買水土不服啫，其實好簡單，因為嗰陣時，因為我哋城市人去咁，譬如話嗰陣時係冇咩食嘅，喺東莞我每年翻去嘅就係最寶貴嘅嘢就係一隻雞蛋啦，咁同埋其實最容易出事嘅咧喺嗰個年代咧就係話，即係譬如啲香港人翻去，好多人成日瀨嘢嘅，即係屙嘔肚痛嗰啲就係因為你嗰陣時係食井水㗎嘛。哦 ，OK。咁你受唔到啲井水咧，你咪好容易即刻即係瀨嘢。咁我唔知咧，因為好多雜質㗎嘛。係啊，咁即係。水土不服咯，其實咁所以就變咗就搞成係咁樣咯。咁頭先你講嗰個咧，即係話譬如話做法事或者兩邊醫，咁其實你估係邊一邊搞掂你，即係醫好你咧？我到最後就其實我好快 recover， 我就落翻嚟，其實就4-5日後啦，咁即係開始吊葡萄糖啊，俾翻所有啲營養啊，咁然之後跟住我就慢慢，我就喺醫院住咗幾個禮拜咯。其實我係嗰次我差唔多我人生第一次住醫院，咁然之後跟住就幾個禮拜其實好快 recover 翻，咁就冇嗰時嗰個人又開始即係精神翻，咁我啲屋企人就開始同我講翻咯，佢話哇我媽係喊得好緊要嘅，即係佢真係以為我瓜得嗰隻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就佢就話咩即係走出個鬼門關啊，翻出去又要拜神啊，又成啊咁樣咯，因為發覺因為成個過程佢哋好清楚，佢哋即係每一日見到你喺度語無倫次，我係見到每一個人都語無倫次啊！即係我記得最初期嘅時候，我記得仲有一個好得意現象就係咩？我去到廣州嘅第一晚，咁其實我一開始唔係好舒服，咁但係咧我就同我啲表哥表姐喺度玩飛行棋。但係我就不斷喺度笑，我係同佢哋講喂，我真係笑到肚痛啊，係停唔到，不斷喺度笑。佢哋話你哋咪黐咗線啊你，即係我係唔知做乜嘢。咁我就同佢講我就開始講一啲好語無倫次嘅嘢，即係我話阿公阿婆幫下手啊，唔好再搞我笑啊咁樣，我係笑得好緊要咯，即係好得意咯，係有啲咁嘅現象咯。但係如果你譬如話另外一個解釋就會唔會當地有啲嘢咧？或者唔知啊，或者係咯，即係或者唔係你話，或者係喺東莞，即係你又咩電，即係黐到啲唔清唔楚嘅嘢啊，諸如此類。其實嗰陣時你喺東莞污糟嘢喺邊度住啊？我東莞我寮步咯。
唔係我意思話，即係譬如話係翻祖屋住啊，定話祖屋其實係好，我以前我啲祖屋係好陰森恐怖㗎，係嘛？唔係你所有屋都陰森恐怖啊，大佬！即係你喺文革嗰個年代又冇燈，第一9點鐘唔係8點鐘都冇燈啊，係咪先？你唔恐怖啊？飲水又冇水，冇水。佢瞓嗰張床有蚊帳，俾落低個蚊帳，喂是但有條友行過，你都當佢係鬼啊！真係唔係講笑，大佬真係驚到啊！跟住夜晚係你唔，因為祖屋又大，因為我哋嗰啲係幾進屋嚟㗎嘛，咁你中間有天井咧，喂你夜晚急尿你真係唔敢落去，仲要落樓下，大佬我哋上樓瞓覺，你唔敢落翻樓下，我諗所以咪要有個痰罐咯。嗰陣時係咪仲係茅廁啊？唔係我屋企就有個廁所咯，咁廁所梗係唔係自動抽水馬桶啦，就係咪有個大甕缸你一入到去就要閉氣3分鐘，咁你喺度屙，一個唔好再跌咗落去。係啊，即係我媽就成日講，我阿媽本身都係廣州人，但係佢都頂唔順嗰啲鄉村生活，即係佢都話，每次翻去咧佢就話，哎呀真係唔好食咁多嘢啊，因為嚟緊幾日最好唔好有大便啦，即係你大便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㗎，唔食嘢可以唔大便，即係咁樣，即係當然啦，係咁諗啦，咁所以即係譬如話你嗰啲地方就一定恐怖咩？仲有譬如話，因為譬如話做庵堂啦，我唔知你細個庵堂咩？我屋企有庵堂㗎，咁我哋庵堂即係擺嗰啲骨灰嗰啲啊？擺啲歷代祖先啊嗰啲咁樣啦，咁同埋咧就庵堂有一樣嘢唔好嘅，庵堂咧就係咧好多時咧就係好多你啲好多你屋企嗰啲親戚啊啲咧同性嗰啲人咧，佢走去自殺咧都會走翻去自己個庵堂係咪？係啊，咁同埋仲有一個現象咧，就係譬如話你嗰啲老咗嘅老人家，即係你自己家族嗰啲老人家，佢老咗嗰最後嗰幾年咧，佢又會喺庵堂住㗎嘛。咁所以咧，庵堂係零舍即係晚嘅。即係如果我哋聽我鄉下嗰啲鬼故，通常都係庵堂發生嘅，因為譬如話以前嗰啲人咧，譬如話中國即係嗰個年代嗰啲人，好多人自殺咧，就唔係為情啊，為乜嘢，或者生意失敗啊，係咩咧？係健康有問題啊，或者甚至譬如有啲有癌症啦，你因為你個醫太痛啊，你醫生又冇人醫你啊，你即係得鬼閒醫你咩？咁你變咗佢頂唔順，咁佢咪走去庵堂吊頸啊咁嗰啲，咁所以即係庵堂又係一個好恐怖嘅地方嚟。但係你就隔離就係啦，附近啦，咁我哋細個其實我哋都會有去庵堂，譬如話仲有我啲即係我喺東莞長大嗰啲表哥表姐，咁我哋好中意帶我哋去庵堂玩啊，即係玩下捉伊人、卜哩哩啊，咁嗰啲卜下你又可能卜多個人出嚟，卜少人出嚟嗰啲咁樣，嗰啲咁樣咯。但係你自己喺呢個之前，其實你都對呢樣嘢冇乜諗過，冇嘅。但係咧，即係我仲有啲嘢就好神怪嘅，使唔使唞一陣先講？抑或而家講埋？冇乜計，唞一陣間先講。而家逼走咗，係 OK。翻嚟神秘之夜第二節啦，今日咧就請阿傑斯仔上嚟啦，講到法啦。咁啊，今日嘅題目咧就撞鬼啊，咁就以阿傑斯嘅個人嘅第一手經驗，又變咗撞鬼啦個題目。咁就係撞鬼啦嗱。喂，頭先你即係第一節嗰陣時咧，有一樣嘢漏問咗你嘅，就係咧，你講到嗰個即係上身嗰度咧，請嗰啲即係神仙上身嗰度咧。譬如話佢俾個天眼你咧，嗰個過程係點做法嘅？佢俾個天眼我，其實就係佢先上身咯，即係我個朋友，我唔記得上邊個啦，即係佢通常上咗來來去嗰幾個啦，譬如話濟公啦，孫悟空啦，呢個如來佛祖都有，一般係㗎啦，二郎神咁佢是但揀一個啦，我唔記得佢揀邊個，咁佢上咗身之後咧，咁我哋咪好似門徒咁樣咯，即係跪喺佢面前，跟住咧佢就攞隻手咧就擘大個手掌揞住喺呢個額頭，跟住咧佢就然之後咧佢輕輕掃開，咁然之後完咗呢個過程咧，咁佢就話你有去天眼㗎啦，咁然之後你開個天眼又係要背一啲曲。唔知乜嘢曲嚟嘅，CODE 曲，咁然之後跟住練完之後咧，你就眯埋眼啦，然之後咧就將兩邊咧你就兩隻手咧，你就會做一個好似 V 字咁嘅手勢，然之後就將你嗰兩個 V 字嘅手勢咧，就擺喺你個額頭嗰度，跟住一抹咁，然之後咧就會開抹開，咁然之後抹開個額頭，咁跟住咧，其實你就感覺上就好似睇到啲嘢，咁係真係會嘅。因為我嗰次咧就試過就喺某一個商場，即係夜晚啊，咁咧就冇乜人行嘅時候，就見到個商場入邊咧就好多白光喺度飄嚟飄去。即係話球體嚟㗎，唔係好過癮，唔係淨係嗰個時候嘅，你開完之後就嗰一排都睇到好多嘢㗎。係啊，
係啊，然之後咪好過癮咯！你覺得跟住你每一次咪成日周圍去到，又翻到屋企又睇，點解去到戲院又睇咁啊？真係好過癮！咁然之後佢就仲話咧就話嗱，我俾啲劍氣你見到嗰啲球體，你其實可以打佢啊咁樣。咁但係呢個係原始 online game 係啦，直情係一個 online game 嚟㗎。咁然之後跟住，但係我就成日打唔中嘅，即係因為佢係直情好似龍珠咁嘅，即係你又要飛啲劍氣出嚟。咁但係我就成日打唔中，因為你見到嗰啲球體係會飄㗎，有啲飄得好快嘅，同埋有大細嘅，咁你點樣解釋咧？我完全解釋唔到咯。係啊。咁但係喺嗰個時候有冇見過鬼？我有見，其實我試過幾次啦，即係我有我就好得意啊，因為咧就我細個睇相咧就話我有對鳳眼啊，咁我對眼咧就係又係即係唔應該生喺男人身上，呢個女人。咁同埋咧，如果你話你有一兩，我見過幾次啦，即係所謂真係第三類接觸啦，咁然之後跟住可以講少少嘅，即係譬如話我諗最近嗰次係點咧，就係。又講翻，即係我從細到大咧，我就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咧，就係我每朝有時瞓醒覺咧，我就會喺我身度咧就有一啲好似俾指甲搲嘅一啲痕嘅，即係譬如3、2條咁樣，咁通常咧。咩喺我身體任何部位都會出現嘅，譬如好多時就會心口啊、背脊啊、手啊，甚至面嘅。咁咧，我係由小學我已經發現有呢個現象嘅。咁我係知道有人搲我嘅，但係會唔會係你自己發夢？冇錯啦，好多人都問我呢個問題。咁但係咧，我全屋嘅人咧都知㗎。咁同埋咧都相信唔係我自己搲，因為點解咧？我由細到大到依家，我都有一個壞習慣，就係我咬手指嘅。即係如果台長睇到我手指係冇得搲嘅，因為我啲手指係剪圖形嘅。係咬嘅，我而家都係咬嘅。OK，我啲咬手指睇呢，淨係可以幫人收甲嘅，好高超嘅。咁然之後跟住咧，我細個知道咧，我起身就會有人咁樣搲嘅。我甚至有時咧，佢嗰個狀態係點咧？就係搲咗嗰啲痕咧，有時係結咗焦嘅，一起身已經結咗焦嘅。有時咧，直情係仲有血喺度嘅。咁我就朝頭早我好得意，我就成日就會一起身一見到啲痕咧，我就會對住塊鏡，我同塊鏡講話：喂，大佬搲還搲啊！唔好搲我塊面啊！大佬，我真係要翻學㗎，真係好麻煩啊！大佬，你如果搲一塊面好似巴面殺星咁唔掂㗎嘛？咁我去到咧就大約係。我諗係11、12歲到啦，咁我嗰年咧就有一年咧又係同東莞有關啦，咁咧我就因為我屋企家族好大嘅，咁啊咁我哋就有一次咧就貪得意，即係我有個堂阿哥好大嘅，大過我好多嘅堂阿哥，佢就話：喂，我識一個術士喎，即係所以中國以前都有呢啲嘅，咁佢就佢好鬼準㗎，咁啊不如話趁今次啱啱拜山咁多人翻嚟咁齊整，不如揾佢翻嚟啊，揾佢幫手睇下我哋即係同大家上下啦咁樣，咁嗰個人咧之神奇就係乜嘢咧？佢係冇手冇腳嘅，咁然之後跟住咧佢就我哋要請佢嚟咧，抬佢嚟咧就揾架摩托車，就當佢好似叫貨物咁樣咧，就揾條即係以前好落後冇揾條繩綁住佢喺後邊。嗰陣時係改革開放進行嘅未？我嘅上不如1978年之後咧。都冇幾多年，鄧小平上咗台嘅時候咯，即係仍然好落後啊！啱啱，唔係實際上嗰陣未解封嘅，未解封啊，正係非常落後，啲人又唔敢講嘢啊，即係乜嘢一齊，仍然係非常之落後嘅一個中國啦。咁啊好啦，請咗佢嚟，咁我哋嗰日咧就喺個祖屋度啊，哇！即係畢生難忘嗰時，佢真係準到咧，即係簡單，即係唔詳細過程唔講啦，即係佢同我哋逐個每一個人睇。然之後咧，佢通常佢嗰個手法咧，就佢先講咗，譬如話見到梁錦祥，佢就講咗你以前嗰啲嘢先。你等你準到咧，你 O 晒嘴嘅，佢真係唔知點解準到不得了，係佢攞咗你嗰個認受性先，然之後佢先再同你 predict 個 future，佢就有一個咁嘅方法。同埋咧，佢就有個助手就幫佢，佢都有用龜背啊，紮嗰啲銀仔嘅，嗰啲叫咩啊？易卜就係易卜啦，即係我諗佢用咩方法？火珠林法係啊，即係我啲我唔識啦。咁然之後跟住咧就。總之咧就嗰個咁咧就我哋就每一個親戚就排隊俾佢睇，有啲直情咧俾佢搞到咧喊嘅，即係因為哇，即係講到嗰個點解你準得咁緊要嘅？佢直情可以，然之後我最記得佢同我有一個親戚講，佢話你都仲係得幾年命，嗰個人好健康嘅，仲係咁坦白。咁你話死唔死啊？你俾佢批咗有幾年命？咁總之我哋排到後邊嗰啲咧，即係唔想俾佢睇嘅已經。咁去到我咧。就好過癮啦！佢就點咧？佢一見到我咧，佢就成個人佢就好緊張啊！個精神狀態好緊張。咁跟住咧，佢就話我
前世對唔住兩個女人。咁佢話咧，你呢個細路可能過唔到今年。佢就叫我阿媽擺低一套，我嚇到我阿媽又係呆咗咁滯，跟住然之後咧就佢叫我擺低一套睡衣俾佢作法。咁你當然啦，你話如果今時今日你聽到啲咁嘅嘢，就真係兜頭幫佢啦！呢啲咁啊，又喺度呃神變鬼。但係嗰陣時即係嗰陣時係好innocent噶嘛，即係大佬80年代啱買冇人呃你，買最緊要一樣嘢，佢又冇叫你擺低嚿錢。係啦，嗰陣時大家都冇錢，佢真係淨係叫你喺度睡。而家你係諗佢，話如果我有即係100幾億，咁係咪佢想分翻啲咧？係啦，佢係冇其他意圖，就係叫你擺低嚿錢㗎，唔知。又同你做個天羅地網啊，點咁佢就叫我咧就嗰年佢就唔好去宿營，唔好去露營，唔好去游水。佢話會你游水就有人會拉你落去啊咁樣咁所以我跟住打後嗰剩翻嗰段光景都冇呢個喎，係好迷茫啊，就驚自己會死啦。又然之後跟住咧呢度唔敢去，嗰度又唔敢去啦。咁咧就咁後尾咧我都託賴就平平安安就過咗嗰年。咁啊聽咁然之後事後就話佢幫我做咗法，咁然之後解決咗件事啦。咁如是者又過咗幾年之後咧，17、18歲啦，我終於真係咧就俾我見到佢講嗰個我前世對唔住嗰兩個女人咁少嘅，係啊，兩個啫，唔係好多。咁咧嗱，我見嗰個過程又係好有趣啊！我見過嗰兩個女人2次，咁咧有一次咧就係咁嘅，第一次咧就係咧。我嗰幾年仍然仲有好多手指肯搲我嘅，咁我如果係咁嚟，我就你翻嚟咪解釋就係嗰兩個女人咯，即係我一路咁，因為有件咁嘅事，咁所以我聯想起係啊，我話我真係成日都有啲人，有啲唔知係咪因為有二郎神喺度，咁所以佢一定要即係嗰隻鬼咧就要好服從嘅，咁即係好乖嘅，咁啊你問乜佢就答乜啦，甚至譬如話我哋有啲好曳嘅朋友咁樣，喂我如果揭開隻碟你會點啊？咁樣佢就會話千萬不要啊咁樣，即係佢會咁樣嘅，咁即係嗰啲好神怪啦，同埋就係譬如佢請咗上身之後咧，佢譬如話請孫悟空上身咁，哇佢真係佢唔識打功夫嘅，我哋去證實佢唔識打功夫，同埋佢一個好瘦削、好殘弱嘅。但係佢請佢上身咧，我曾經見過佢爸爸咧係某一個區嘅區議會議員嚟嘅，咁佢就喺佢個區議員辦事處咧，佢都係區議員辦事處一個樓底好矮嘅一個角仔嚟嘅，佢可以喺入邊咧打關鬥，係咁打關鬥。正常人你係唔會傻到咁，佢會頂頭啊，但係佢可以即係上咗身，佢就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咯。你講呢樣嘢，因為我以前都證實過嘅，就我哋其中一集啦，以前甚至即係就訪問過青山醫院嘅一位精神科醫生啦。咁佢係見過啲病人嘅，咁佢都解釋唔到。係啊，佢話即係你一個好，即係你平時佢冇咩，因為嗰個 case 佢講俾我聽就係佢老婆要帶佢整山。因為佢請咗一個應該係孫悟空上身啊，跟住走唔到咁喺佢個醫生嘅角度嚟講，佢唔會信呢樣嘢啦。但係當過一日之後，佢自己嗰樣嘢走咗之後，咁佢個人就完全正常翻。即係仲有好多有你講開就有你講呢個佢我個朋友都有解釋過俾我聽嘅。即係佢就解釋咧，佢話咧普通人你就唔好亂咁請，因為咧佢話咧佢話咧每一個神咧嘅佢俾我解釋啦，我諗下先。即係咧佢就話咧每一個神咧其實咧係有一個正嘅身同埋一個邪嘅身嘅。佢話如果普通人你請錯咗咧。你請咗一個邪嘅身體，或者一個唔知乜嘢物體上咗佢身咧，你又好難請走佢，跟住然之後你就會走火入魔啊，點嘅，即係佢都有解釋過呢樣嘢。咁同埋就係譬如話，佢又成日會俾啲武器我哋啦，好似龍珠咁㗎，佢又會打機，係啊，佢話咩俾啲劍氣你啊，跟住咧你就會，咁佢又話你可以發啲劍氣出嚟啊，即係殺咗啲鬼啊。咁同埋仲有一樣好神奇就係咩咧？佢就曾經試過又教過我哋咧，就係佢話可以將我哋個靈魂咧出竅嘅。咁佢有一排咧，佢就佢又講好誇張，佢就話我每晚咧就會飛嚟飛去咧，周圍去睇嘢嘅，周圍睇嘢。咁佢話咧，但係切記一樣嘢，就唔好走去裝人沖涼。你一裝人沖涼，你就翻唔翻去個身體嘅咁樣，即係唔好做壞事。咁然之後跟住咧，沖涼好壞咩？咁跟住咧，我哋唔知啊。咁但係我哋都話好好奇，喂，教下我哋點樣離身啦，出竅啊。咁然之後佢教咗我哋一套口訣啦。我淨係記得最後一句就係急急如律令嘅啫，其他唔記得晒啦。咁佢就叫我，就叫我哋嗱，你念完閉埋眼好唔知點樣用心啊，點樣念完出嚟咧，你就會有如果你有呢個
智慧咧，有呢個 potential 咧，你就會出到竅。咁我真係試過，咁我就即係我哋每個嗰啲朋友仔咧，咁啊夜晚咪翻到屋企，夜晚等所有人屋企人瞓晒覺，咁啊有張床度，我哋就開始練啦。咁咧嗰個感覺咧係你解釋唔到啊！你係好明顯咧，你練完之後咧，你發覺咧，你個感覺係乜嘢咧？就好似有一個波喺你由你個腳嗰度咧。轟一聲衝上嚟嘅，嗰個感覺咧係好似玩過山車咁嘅，我真係試過。但係咧，我每一咁咧，然之後咧我就哇出啦！但係一去到個頭頂咧係頂住咗出唔到嚟。係咁好彩。咁第二日咧，我就問翻佢就你冇呢個 potential 啊，所以你玩唔到。但係咧，我話我點解釋呢樣嘢咧？我真係覺得好神奇，每一次練完。都係一個咁嘅感覺嘅喎，唔知點解嘅。嗱呢樣嘢咧，我諗瞓覺就唔好做。如果日頭喺 office 開會都可以試下。唔係，千祈唔好做。即係你知嗰時唔識死啊！你話如果即係你話喂 touch wood 佢真係原來呢樣嘢係堅嘅，你又出咗嚟，其實我哋忘記咗問佢喂，咁點樣翻去啊？喂，我哋冇問到嘅，其實最後係，所以其實真係一個即係攞命搏嘅，其實真係。唔係，但係譬如話講緊頭先你講嗰個即係碟仙嗰度咧，其實有咩道具啊？道具咪一張，以前我哋細個玩咧就睇先文具鋪有碟仙紙啊，有得賣㗎，有得賣㗎，咁又有晒所有啲中文字喺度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使用嘅，其實根本就唔使用嘅，你攞張報紙就得㗎啦。報紙咁啊。仲有咧就唔知點解喎，有啲人攞英文報紙玩。我香港大學嗰啲師兄咧，嗰啲即係攞英文報紙。我成日同佢講，我話點解你嘅鬼？喂，點解你揾到啲鬼係識英文嘅大佬？係啊，我好鬼神怪。咁你好多時候係兩種方法啦，一係你就揾文具鋪買啦，一係就揾報紙。咁然之後揾隻碟啦，揾隻碟你揾啲 side pen 就畫個箭嘴啦。咁然之後咪每人咧就伸隻手出嚟，咁啊唔係就首先通常就熄晒啲燈，點個蠟燭，咁然之後。跟住咧圍住嗰張紙，咁啊每人攞隻手攞隻手指出嚟就掂住嗰個碟。咁你其實然之後就大家都會有經驗玩過嗰啲咧，就都會同嗰啲冇經驗講啦，你唔使撳住嗰隻碟㗎，你掂住佢就得㗎，佢真係會喐。呢個係我諗玩過嘅人就知道，你係冇辦法解釋點解嗰隻碟係真係會喐㗎，仲會係跟住你嗰啲問題會喐㗎，嗰下先頂棍啊！咁同埋有啲就係唔係用碟㗎嘛。玩筆仙啦，銀仙啦，攞個1蚊大銀出嚟，你都可以玩一餐，蛋都得。係啊，你估而家啲人真係仲有冇玩呢啲嘢嘅咧？有，咁你譬如有啲唔知，即係而家啲年青人啊，有，即係啲有次文化啦。但係譬如你間唔中你睇新聞，有啲玩下係精神失常嘅。係啊，咁嗰陣時嗰位醫生都有講啊，你如果你譬如話佢即係以佢自己嘅經驗咧，譬如有呢 case 嘅時候，好多時都有幾個比例係玩過呢啲嘢嘅。咁所以即係所謂鬼上身啊。係啦，possession 啊。咁但係我諗即係喺我角度嚟講，我就覺得係用一個科學嘅方法去諗啦。即係點解會係咁先？即係我哋唔好問其實有冇呢樣嘢，點解會出現一樣嘢？譬如話有冇啲自然嘅現象可以解釋呢樣嘢？咁你即係你有冇試過解釋？即係有冇想嘗試下諗下點樣解釋到咧？其實啫。我諗解釋咧就暫時我哋未揾到個好確實嘅理由，但係即係肯定即係幾有趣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原來係中西文化共通嘅咯。你頭先講碟仙嘅，譬如話喺美國啊，外國都有嘅。外國嗰啲佢唔係叫碟仙嘅，叫Ouija board。係啊 Ouija board 咯。有人賣㗎，直情又好似文具鋪咁嘅，你而且有人係發明呢樣嘢。係啊，即係有個人佢即係我諗佢直情好似大富翁嗰啲咁樣啦，佢就做咗呢個。同埋你覺得個流傳咧，唔係話咩亞洲傳去歐洲，唔係，係本身根本即係每一個國家其實都有啲相類似。唔係，如果你講得係即係普及啲去講咧，其實係鬼呢樣嘢咧，即係 spirit 呢樣嘢係人類文化嘅共通點嚟嘅。即係你行勻全世界嘅每一個文化都有呢樣嘢嘅。係啊，咁個問題即係表現個形式係點樣咯？同埋睇佢點解讀咯。咁如果你話頭先我哋即係你講嗰啲可能係即係譬如每個人如果佢將佢大家嗰個即係身體嘅接觸嘅時候，可能產生某一啲磁力啦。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好低層次嘅方法解釋，咁但係你解釋唔到點解？譬如頭先你講一樣嘢，你有個問題，點解佢會似乎俾到個答案你咧？咁樣係啊。嗱咁問翻你頭先具體嗰個，即係你做嗰啲，譬如話你哋問過啲咩問題咧？俾咗啲咩答案你咧？問嘅問題就好 naive 嘅，通常都係問下第日個。唔係你冇問啲咁高層次問題，你唔好問中國嘅前途啊！唔會有冇民主？唔會一定係問第日個老婆靚唔靚啊？考唔考得入大學啊？即係嗰啲咁嘅問題同埋我諗好多人玩都會一定會問嘅問題就係
問下嗰隻嘢幾多歲，好多時都會問嘅，呢啲問題就每一次都會問。咁我譬如話，我試過有啲就係係好細嘅，細到係10歲樓下嘅，即係嗰隻嘢嚇。咁你又覺得哇好恐怖咯，即係你一定會好好奇，會想知道究竟你請咗個乜嘢嘅翻嚟啊，咁嗰啲咁樣。咁同埋有積極唔積極嘅喎，即係有啲好鬼懶嘅喎，問3條問題我睇一次啊，即係有唔該你喐啦，唔該你答啦，即係就會大家會圍。嗰啲係咪叫懶鬼？係啲懶鬼啊！即係好似可能係牛定係嗰啲就係呢啲咁樣啊，係啊，咁即係嗰個過程係好過癮嘅。唔係，但係有冇啲問咗啲係可以驗證嘅咧？我又冇乜啊，冇乜諗唔到，唔係即係你只係準唔準啊嘛？係啦，冇驗證過，即係冇驗證過。我諗大家係會 enjoy 嗰個過程，最緊要佢喐啊，同埋最緊要佢有答嘢咯，即係嗰下咯。你驗證我就冇乜咯。咁玩完之後有咩後果咧？玩完我係試過，我都試過一次，就鬼上身就係我試過有一個朋友，咁我哋就玩嗰啲銀仙啦，佢玩完之後就開始語無倫次咯，咁就又話自己佢冇兄弟姊妹，但係佢就又話我有個孖生細佬㗎，即係佢講埋好多嘢，完全無厘頭狗咁樣咯，咁嘅即係 last 咗大約2-3個鐘頭到啦，咁我哋。